喺嗰邊隧道踩住架車仔上落嚟，我隻手變成咁。哇！呢、一個簡簡單單幾句呢，森哥。喺咩場景啊？呢個就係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呢幾日呢，我哋喺香港喺國內80幾個城市，除咗有保釣之外呢，喺我哋北區呢，另一波運動，好似係中國人自己打中國人。冇錯。阿森哥，首先同你打個招呼先。阿肥欣，見你好似入咗呢個雪櫃咁，好凍啊！好凍個雪藏，俾啲溫暖你。係點解你咁壯健嘅咧？真係係唔係？着件短袖衫。其實因為出邊熱啊嘛，大佬啊，咁點知入到嚟呢？咁但係當然呢一度呢，我哋就直播室呢，即刻將個溫度較細呢，或者較高翻啲咧，希望好翻啲啦。嗱，頭先剛剛講起過去一個星期嘅週末呢，其實真係好令到我哋好似翻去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好嚴重。跟住就翻去內戰咁樣嚇，即係你會覺得好似國內就好似打緊日本人，香港咧好似定內戰咁，就中國人打中國人。咁點解會咁嘅呢？就係喺上水有一班人，就叫做光復上水運動。上水運動咁啊，連續2天就有幾百人啦。咁啊去到上水，咁就抗議嗰啲水貨客喺上水嗰度呢，造成呢個交通阻塞啦、混亂啦咁樣。上水我都成日去㗎，就都幾犀利嘅其實。人好多，秩序都有一定程度嘅混亂。係因為嗰度個位呢，即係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但係如果你擠滿晒水貨客呢，連人帶貨呢，如果嗰度即係一個，如果連人帶貨過40-50人呢，基本上擠住喺嗰度呢，就相當危險。係啊，惹嚟好多公眾覺得呢，即係出入唔方便，兼且呢係有呢一個嘅交通嘅，即係等等呢，製成即係形成咗好多不便。但係阿富啊，呢個光復上水運動呢，就唔淨係講緊塞住條路唔俾人行。唔係淨係講緊呢個秩序嘅問題，有一種呢就係本土運動、本土意識喺裏邊嘅。係話做水貨客嗰班人，就係大陸人，阻住晒我哋，霸佔我哋嘅領土，造成混亂，所以要驅逐佢哋走。其實個意義真係咁樣嘅，就唔係單止就話喂你即係。塞住條路喎，唔該借尾啊！唔係淨係呢一個意思，有其他嘅含義喺裏邊。而且呢，我覺得有時呢啲嘢當然我哋要做出嚟呢，即係我講話中國人打中國人呢，就講笑嘅啫，冇打。即係我諗呢，就不過呢，佢哋大家互相嘅指罵呢，都係令到嗰個氣氛呢相當緊張。冇錯。我相信梁振英就琴日呢就聲稱啦，靜雞雞去。就相當緊張嚇，話北區嘅區議會嘅主席呢，就話佢好心急想了解件事。嗱，好老實講，即係呢件事呢，其實發生咗好耐㗎啦，你冇理由而家先知嘅。梁振英，即係水貨客喺香港嘅問題，北區令到我哋有好多人，即係有小朋友嘅買唔到奶粉嚇，呢個問題呢已經係存在已久。咁我覺得呢，凝聚到咁大咁激嘅一啲嘅氣氛呢，我覺得政府係冇理由仲好似我哋保安局局長公開咁講，冇啊！我哋對應付水貨客效果相當好啊！哇，大佬你聽完呢一句，你就會令到即係光復上水站嘅人呢，好氣，即係火都嚟埋啦，係咪？嗱，森哥，我諗我哋帶出呢個課題，今個呢個鐘頭裏邊呢，我哋其實當然就係想連埋新界大東北發展計劃一併去傾。因為呢個係相連嘅，冇錯，有關嘅，同埋呢，因為嗰個諮詢呢就會到9月尾，應該就即係9月30號啦，咁即係好快就嚟㗎啦。呢個禮拜尾又好似一場諮詢會，又係呢個諮詢會結啦，我諗就結滴滴啦。呢個諮詢會，呢個諮詢會又一次就係
知會唔會大衝突？我估計冇大衝突都一定有好小衝突啦。咁同埋就一定有唔少人呢去到會場呢係提出抗議。而家問題就係政府點樣去將呢啲反對聲音嚟去疏導，好嘛？咁所以呢，嗱，我哋盡快開展我哋嘅即係熱線平台，因為咧呢個話題呢，我哋係好希望大家呢。特別你喺北區居住，新界東北一帶嚇，你新界東啦都唔一定係東北嘅，唔一定要北嘅，即係你沿線東鐵嚇嘅市民，又或者西北，如果你某程度上邊你都受到日後呢一個東北發展嘅影響，而且呢個係一個成個香港嘅事嚟嘅，因為根據今日明報俾到我哋啲資料呢，從規劃處嗱，即係簡單我俾個數字俾你睇睇啦，森哥。嗱，新界東北規劃嘅諮詢呢，總面積係達到787公頃，包含到古洞北、粉嶺北同埋坪輋、打鼓嶺等等啲發展區域。嗱，其中有綠化區呢，有254公頃，即係唔喐得啦，綠化區啦。另外533公頃嘅土地呢，可以愛嚟發展嘅，但係而家呢，政府就係用167公頃作為住宅同埋鄉村式發展，所以係低密度嘅，好忍手㗎啦，係嘛？呢個係相對忍手，不過167公頃呢，就發展53000個單位，其中只係23000個係公營嘅，3萬個係私樓，而3萬個係低密度嘅。咁啊，呢關注組嘅人士呢就好心水清啦，佢就將呢一個167公頃等於幾大呢？咁嗱，森哥。即係我知你啊，新界東住啊，就咪馬鞍山添啦，係咪？嚇，就係馬鞍山咁上下大啦。嗱，好大喎。唔係，應該咁講。而家呢3個發展區嘅土地規劃，相等於一個馬鞍山嘅新市鎮，約814公頃，住宅土地就約160公頃。即係話，如果講住宅呢，160同167係咪差唔多？差唔多。但係馬鞍山而家住緊幾多人啊？講緊22萬人。咁你如果新界東北發展，點解你係落後於我哋過去不斷咁要求，即係加快起公屋同埋居屋？點解唔係咁，而係將啲土地呢釋放出嚟的話，都係喺私樓嘅低密度呢？嗱，呢啲就係令到我哋擔心。政府會唔會因應咁樣而係加快將呢個規劃根據呢個諮詢做好啲，然後有個修訂呢？大家想唔想係咁呢？1872111呢都可以大家打入嚟。冇錯。否則嘅話呢，森哥呢個咁嘅新界東北發展一嚟呢，就噓聲㗎啦，唔停得㗎啦，唔停得㗎啦，而且呢，係冇提到港人港地嘅限制㗎喎。呢一度啲地。咁你諗下，會唔會成為咗嗰啲即係升級自由行嘅內地嘅特別居民，成為佢哋炒賣呢？買得起呢？咁樣呢個呢，森哥我諗，即係我哋係要把握時間，因為即係諮詢期就埋尾啦。咁既然呢，光復上水站，嘻嘻冚冚，我哋唔想日後呢。新界東北發展又要去光復，又要去光，而且唔係一個站，你係光復幾百公頃。冇錯啦，咁咁多人走去光復呢？係啦，你解得凍未啊？解凍即係流晒啲水出嚟。呢個就直播室呢都證明我哋 DBC 未執嘅。執嘅乜理由咁好冷氣啊？真係好啦，嗱喂，有電用啊，繼續。我哋一開始呢就講緊新界東北發展計劃，呢個大東北發展計劃呢，諮詢期就嚟到啦，各位兄台、各位姊妹嚇，即係兄台姊妹要站起來，否則嘅話呢，唔係淨係新界東北受影響，係成個香港嘅規劃、城市嘅設計。特別係森哥，你對於保育嗰個嘅意念啦，係嘛？因為我睇雀㗎嘛。咁所以呢，秋天到呢，好多人開始咧又開始嚟啦。啱啱先影完，啱啱影完係嘛？咁所以呢，我哋希望即係唔係淨係新界人，亦都唔係淨係關乎中意睇雀嘅人。
而係關乎到我哋有幾多公屋、幾多居屋，關乎到我哋係唔係開放咗俾內地居民好自出自入嚟去炒賣樓，令到我哋嘅樓市係再次飆升。其實問兩個問題啫嘛，我呢度都問咗好多次啊，就叫做為何規劃，為誰規劃？為何規劃？係嘛？為誰規劃？好，你規劃嘅目的受益嘅係邊個？冇錯。你規劃嚟做乜嘢？係呢兩個問題要答㗎。係政府我覺得係答得唔答清唔楚，唔到呢，就其實就即係唔收貨，冇錯啦，唔合格。冇錯，係嘛？係喂，我哋而家咧請嚟粉嶺北農村及居民聯席成員啊，卓佳佳。卓佳佳咧，我你好哋之前都訪問過㗎啊。 Hello 卓佳佳，卓小姐你好，係 Hello，聽到嗎？係聽到聽到係。啦，嗱，你哋而家嗱，因為今日頭先你都聽到啦，我哋引述明報嘅一啲規劃署一啲嘅數據啦。咁當然咧，呢個同你哋過去你哋個聯席咧對於農村嘅同埋個非原居民嘅權利咧，呢個係你哋嘅關注嘅重點啦，係咪？咁你哋就住呢個諮詢期就嚟滿咧，你哋會有啲乜嘢嘅意見同埋行動啊？其實咧，我哋上次9月2號都曾經去過政府總部開 party 啦，帶同我哋村入邊嘅村民啊，我哋嘅特產，咁其實都好清楚咁，即係話緊俾政府聽，其實我哋係要求撤回計劃，同埋我哋嘅訴求都係不偏不差。啱啱你有提到話為誰發展、為何發展咁樣，咁其實時至今日咧，政府係從來都冇好具體咁交代過。第一，佢嗰個人口數據，喂，2030 240萬人點計出嚟？即係一句都冇回應過啦。第二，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其實大家好關注就係房屋問題啊嘛。其實全個區咧係牽涉167公頃嘅土地會嚟起樓嘅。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睇翻政府自己立法會7月有份即係資料啊，原來咧政府自己咧喺全香港各地咧有好多土地係長年 hea 咗喺度喎，長年閒置啦。咁當中咧已經規劃咗做住宅嘅咧，其實係有2000公頃咯。即係我哋只要喺呢2000公頃當中攞1/10去起樓，其實已經可以應付到嗰個即係佢所謂嘅嗰個房屋嗰個問題。咁所以我哋其實係拗爆頭啦。咁依家其實即係漸漸可能近幾日都有好多唔同嘅民間團體啊，好多市民都繼續做一啲自發嘅行動。呢度我想停一停你先啊，卓佳佳，我想搞清楚你哋嗰個即係態度同埋嗰個立場先。你頭先啱啱講嗰個話，即係其實政府喺其他嘅都有一啲土地未釋出啫。如果想用嘅都仲有好多啊，就都唔使話嚟到搞呢度嚇787公頃裏邊嘅167公頃愛嚟作為住宅，係咪咁嘅意思啊？可以咁講，但係我哋當然個意思唔係話總之要起樓價大唔好搞，唔係呢一種咁樣嘅，即係跌在我家後院嘅呢種諗法咯。我哋係講緊，喂，其實政府你會唔會真係應該肩負係一個長遠規劃嘅責任呢？依家我哋就見到係佢係完全冇乜理據基礎噶嘛，即係佢個 rationale 喺邊度，我哋係睇唔到。咁即係我哋唔係話下下話攞人哋嗰啲，我哋係想政府真係攤啲數據出嚟，然後有一啲公眾嘅諮詢會，等全香港嘅市民一齊去傾，而唔係依家佢呢一種掉咗個圖出嚟，跟住就辦諮詢啊，然後無論即係好似我哋其實9月2號呢，咁政府都有回應嘅。佢講咩呢？就係我哋講緊撤回嘅不偏不倚嘛。佢話會有復耕，你哋可以去申請復耕㗎。我哋會有安置㗎。喂，你講咩啫？你係咪聾㗎？我哋係講緊唔走喎，做乜講緊其他嘢呢？同埋即係顯示到嘅就係其實政府佢係扮諮詢咯，佢根本自己有曬既定立場，有曬一套講法。你講咩佢都係用翻嗰啲嘢。所以其實我哋對於今個禮拜六嗰個即係諮詢會，我哋都係即係都係持觀望態度啦，睇下佢。你哋會去嘅係嘛？但係你會做咩咧？當然會去啦。其實咧依家其實佢當日就話個場地會有1000個位咁樣啦，即係只係會俾1000個人入去。咁同埋佢都開始咗網上登記制度啊。咁我哋就唔知佢搞緊咩啦。其實好明顯政府就係佢知道好多市民好關注，佢又驚死太多人好混亂，所以就搞登記。咁但係我就唔明咯。咁你既然知道咁多人關注，你唔係應該搞多幾場諮詢會咧？你唔係應該延長諮詢期咩？即係你而家喺度搞埋啲小動作做咩咧？咁
咁其實經過上次嘅經驗，我哋就知道其實依家係好多村民、好多市民，特別係即係好多市民都係好憤怒呢一件事。咁我哋當日會點樣教咧？我唔會早長氣啊！我哋咧會提早少少，咁其實佢嘅諮詢會2點半開始嘅。咁我哋會1點鐘已經去到會場門口，就係聯和墟馬錦燦英文中學嗰度。我哋就會呼籲各位都要求潮計劃嘅朋友一齊着白色衫，係啦，記住係白色衫啊！咁我哋會喺場外影一個大合照，即係有一個好統一，同埋希望有一個好清楚數據俾政府聽到，我哋要求撤回計劃。不過咧嗱，阿卓佳佳，我就擔心啊，因為咧如果有一啲團體佢係想從另外一個角度，只希望政府能夠，因為有好多人確實覺得，如果嗰區咧能夠第一喺係啦開發，但係冇影響到自然生態，即係叫政府要有某程度上邊嘅即係自然生態嘅保育，但係喺土地嘅釋出嚟去作為特別係公屋公營房屋嘅供應。頭先我哋舉個例，即係如果你用同馬鞍山嗰個嘅嚟比例嚟作為比較呢，馬鞍山160公頃都好要22萬人啦，咁你而家167公頃，甚至可能釋出多少少公頃，而令到可能去到30萬、40萬嘅公屋居屋嘅居民嚟去居住的話，得唔得呢？咁嗱呢啲呢，我相信我係擔心政府會分化你哋，即係有啲就覺得，因為你始終呢喺新界東北發展，只要你能夠有呢一啲好啲嘅土地規劃同埋自然生態嘅保育，就能夠掌握，就會支持㗎啦。咁你哋就唔係喎，你哋話完全要撤回，會唔會而家呢個俾多啲時間你？或者我哋一樣都揾一揾啲新界東嘅立法會議員呢，就叫佢哋幫手呢，延遲叫政府延長呢一個諮詢期，俾大家多啲時間去探討同埋磨合呢。係啊，絕對需要啊！咁但係你講到好啊，但係我哋都即係好想講，其實呢個發展佢唔單止係講緊發展什麼嘅問題咯，即係問翻轉頭就係即係為咗邊個發展，為咗啲乜嘢發展，同埋其實係犧牲咗啲乜嘢咯。我哋其實好想強調，其實而家全香港現存即係僅存仲係active嘅農地大概有200零公頃啦。咁其實當中咧，新界東北呢一個發展範圍入邊咧，係幾乎係接近一半咯。咁即係當然而家好多人就即係喺我哋好多即係主流香港人嘅心目中覺得，農業講少咩？邊有前途㗎？即係同埋取實係翻下耕田啦咁樣。但係其實我哋而家漸漸即係好多環保團體、好多市民都明白到，其實香港農業唔單止係講緊農夫揾食嘅問題，係講緊食物安全、蔬菜自己供給啦，講緊生態嘅維護啦，都係講緊生活方式嘅選擇嘅問題。冇錯啦，生活方式選擇，同埋都係講緊呢係可以消耗到城市入邊呢啲固體廢物嘅，我哋攞翻廚餘翻嚟做堆肥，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講緊一個城市點樣可以永續發展咯。依家嗰種地產發展，無論起咩都好，都係一種不可永續嘅方式嚟噶嘛。咁我哋都贊成，我都明白好多朋友等候緊公屋，但係其實都想補充翻個資料呢。依家住喺北區嘅朋友有40%呢，都係要跨區工作，即係要去翻市區嗰度工作。即係我哋要諗緊係要起公屋，但係都要諗起喺邊度先至係適切。係啦，冇錯啦。仲有一點喎，仲有一點就係你即係講生態保育呢，即係政府嘅態度成日都話呢，我會俾一啲補償嘅乜乜，補償嘅濕地，補償啲咩俾你？呢啲係完全係不可能100%補償到嘅嘢嚟㗎。係啊，係咪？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啦，塱原咁樣，即係我會去影雀嘅地方。你話嗰度已經發展咗，然後喺隔離起個咩濕地公園補償翻俾你，嗰個係咪就係而家嘅塱原呢？係咪有咁多唔同嘅雀鳥喺嗰度呢？係嘛？阿卓佳佳，我想問下你哋粉嶺北嗰一帶呢，你哋相關嘅土地，你想受影響嘅喺你哋嗰方面呢，係幾大度啊？成個粉嶺北，我暫時我唔記得但係應該係有都有100零公頃嘅喎，180公頃我記得180公頃。
係啦，咁當中其實虎地拗村同埋馬屎埔村，即係成個粉嶺嘅一頭一尾咧，依家都係好重要嘅農業帶嚟嘅。明白。咁都想回一點啦，其實你都會提到，哇！政府話哇，我會有啲補償㗎，我有復耕政策嘅，又留翻農地。咁咧其實好搞笑，而家講緊農地，佢就係講緊塱原嗰個三角形啦，同埋係保留虎地拗嘅一半咁。咁但係其實佢成日都講到，哇！你啲農夫想佢，你咪搬過去咯。但係其實嗰啲現存嘅農地都有依家嘅農夫㗎嘛。咁你點樣即係根本係好好笑咯。收田冇人耕啊，陣間爭我有排爭。好啦，喂啊，張嘉嘉，多謝你。希望我哋繼續保持聯繫，咁睇下今個禮拜嘅諮詢之後係點樣。我哋都揾啲立法會議員呢傾傾，希望押後個諮詢期。好。咁啊，距離大東北好遠㗎啦，喺發展到啦，就係好近呢個鳳溪小學、中學嗰度嘅，即係近住呢個幾乎近住市中心嗰度。係。咁啊，嗱，我係一個受益人，亦都係受害人喎。咁我受益咧，我喺95年咧就買咗間一個村屋，咁樣咧就係40零50萬年埋支正。咁啊真係發達啦你！咁我點解嘅受益人咧？我喺10年咧，有人出到4倍價錢同我攞到喎。咁少掃貨？係啊，4倍價錢啊，大佬！我就將呢一筆錢咧，就嚟買咗出邊一個九龍東油翠苑一個居屋啊，咁啊搬咗出嚟。點解我會搬咗出嚟呢？就因為嗰啲水貨客太離譜，啊嘛！我啲細路哥翻工放工冇辦法有位坐，連坐頭等都冇位坐嘅翻工，係企頭等，企頭等冇好慘㗎啦！冇買咗頭等佢都左右冇位坐嘅。係啊，翻工放工永遠24，即係喺開車至到收車每段時間都咁煩。咁啊，呢啲水貨客唔係淨係大陸嘅，初都係香港好多水貨。今日香港水貨客嗰陣時都冇咁犀利嘅，冇咁大包嘅，知道自由行放寬犀利啦，整咗晒。到啊，同時一個係我哋喺北區生活係好寧靜嘅，好多好食嘅嘢嘅。而家搞到倫敦路啊、龍琛路呢，好啦，藥房全香港最多嘅地區，奶粉鋪、金鋪。喂，我哋裏邊以前嗰啲咁嘅小型商店全部被冇晒，全部俾人搶晒。嗰啲剩翻，真係好慘啊！而家北區生活啲嘢又貴。即係其實呢，阿劉生你亦都會擔心呢個新界東北發展計劃一開展之後，只會將到你面對過嘅問題再無限擴張到唔知幾多倍。係啊，而家如果你話講到發展古洞北嗰度呢，如果佢話咁樣低密度呢，真係起一另外一個豪宅區，咁即係唔俾香港，即係將香港啲你即係將香港而我雖然對我喺北區住咗10幾年、20年啦，好有對北區好有感情，真係好有感情㗎。以前嗱有幾多好食嘢啊？有即係以前仲未搬新街市嗰時，真係冇得定嘅呢個。其實即係過去10年、20年之間嘅上水、粉嶺以至大埔等等一帶呢，係好好住嘅。同時我哋住喺上水圍，嗰啲人情味又好。一到有時呢，我哋又食盤菜咧，你又請我，我又請你，好開心㗎。好啦，嗱，劉生，咁你都你即係呢個北區啲居民咧，多啲關注。係啦，冇錯啦，呢個而且劉生唔係淨係新界東北居民嘅，係關乎全港嘅規劃。係啊，我哋都會受到好大嘅影響㗎。好嘛，好多謝你，劉生。跟住到李小姐。李小姐你好。佢即係會不斷啦，你香港人唔好為咗眼前利益啊，呢啲居屋啊、公屋啊，俾你哋呢，跟住佢就不斷咁樣侵入嚟呢。你香港人呢，到時一發不可收拾嘅，根本就唔可以俾佢模糊咗個邊界咯。唔係李小姐，我諗呢，你呢個觀點係好多香港即係對呢個計劃好抗拒。因為我哋根本一啲都唔信任呢個咁嘅共產黨。因為你睇下西藏佢點樣對西藏人，佢一啲都唔尊重西藏人嘅風土民情嘅。係嘛？佢點樣對啲喇嘛？再加上埋梁振英呢個人，確實嘅誠信同埋嘴臉等等嚇，即係喺呢啲問題上邊，令到我哋係唔信任。佢講每一句説話，你要諗3分鐘先至掌握到佢講咩，咁快係嘛？係啊，佢呢就係香港人嘅小心喎，真係。係啊，係啊，我哋唔好為咗眼前利益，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就算你嗱，不過咁講啦，你。
呢個計劃最令人擔心之處就係你頭先講嘅，就係將我哋個邊界模糊咗。將我哋一國兩制呢，根本就而家喺度掠住香港嘅。係啦，呢一個係呢個計劃，正如森哥嗰個所問啦，為何而起？為何而開發？而規劃？為誰而規劃？係嘛？即係如果你話係嗰度起政府屋啊或者乜嘢咧，根本嗰度好邊遠嘅。我阿媽以前我都揾過嗰啲老人院去嗰度睇過，好遠，你點解要翻工？我唔明咯，就係。好啦，喂，多謝你，李小姐，我哋繼續聽啊，馬太你好，馬太。馬太個電話唔知咩事。馬太喺咪度？唔喺度，可能咧馬太個電話咧，我哋要再揾翻佢啦。不過咧，即係阿森哥，我諗頭先嗰個整體上邊咧，新界東北發展計劃確實係令到頭先阿劉生佢已經搬咗出去啦，佢好彩啦，95萬買翻嚟。4倍，跟住就可以出去買個居屋，買個居屋，夠錢，仲剩一嚿嘅應該嚇。咁啊，呢個有啲網民就問我啦，同阿劉生差唔多諗法。唉，大佬咁搞法，嗰度啲地啊，肯定就炒到嚇。跟住有網民就問我，天譽，你知唔知而家炒咗幾多錢啊？咁幾多啊？嚇！1萬蚊以上一尺，10187，1萬零187，天聯啊，對唔住，係聯字。我哋啲冇資格買呢樓嘅，連識讀啊，連個名都讀錯，都唔識讀。山聯起伏係啊，山聯起伏嗰度，係就唔係天譽。咁係啊，其中即係一個低密度喺大佬新界東，好遠㗎，1萬蚊一尺啊，好吊腳㗎。係啊，係馬太翻嚟啦，馬太，馬太。你好，李家富，係你啱啱去完天聯啊？睇樓啊？冇資格。點啊？阿森哥，係你好，你好。我嗰個示威啊，抗議都冇用啊，今日都係咁衰啊。哦。嗰個上水啊，我今日行過去，我特登去睇啊。即係光復唔到。光復唔到一樣咁衰啊！哎呀，啲人又喺排長龍喺度過關，啲嘢咧就大件。塞住晒喺度散貨分貨咁樣。唔係啊，馬太呢個咁嘅所謂光復嘅運動呢，基本上係即係象徵意義啦，因為始終係要靠政府一啲嘅政策出頭，你先能夠即係解決得到嘅。係啊，我哋華明村又想買益力多都買唔到。嗱，呢個維持秩序，第一就需要，第二呢，如果佢係用呢個雙程證嚟嘅呢，你就唔可以做嘢噶嘛，係嘛？咁啊受僱於某啲鋪頭啊、機構啊等等呢，就犯法嘅。咁你用法律嘅行動去做咯，唯有。係啊，即係你係要減低而家呢一個咁樣嘅大水貨。其實你政府想做嘢一定做得到嘅。其實佢每件貨抽佢稅都得嘅啫。好多嘢諗嘅，我相信唔會冇諗唔到嚇。我哋一陣間都會即係。我哋唔識嘢，佢哋大把人識啦。一方面係咁啦，二來呢，我覺得即係北區區議會咧都好關注我哋呢間嘗試揾下區議會主席。係啊，嗰個蘇西都冇做嘢㗎。係得，呢個你個人嘅，我哋明白㗎啦，明白㗎啦。好啦，我哋唞唞。好，森哥，係都係嗰句解凍未？我見到你好多啦，18度啦，去到。咁啊，但係新界東北就未解凍，就係好熱，仲係好熱好熱，熱氣騰騰啊！熱氣騰騰啊！新界東北發展同埋光復上水站呢，頭先啊馬太打嚟報料呢，就係光復唔到，冇乜分別。咁係好難啊！唔通你即係光復上水站，即係等於我哋去呢個釣魚台一樣，咪咯嚇！你唔係我哋平民百姓做得到嘅，你一日半日光復咗有咩用啫？唔通你霸咗佢，跟住就唔俾你入嚟咩？錯啦，係咁噶嘛。係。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請嚟北區區議會嘅劉國勳議員喺我哋電話旁邊。劉國勳你好，你好，大家好，你好。喂，阿劉議員，你係咪北區區議會主席嚟㗎？我唔係主席。你唔係主席。交通區議會。哇！點？交通及運輸委員會嘅主席。哦，交通及運輸，唔怪得你咁醒，可以帶到我哋嘅特首可以去即係視察㗎啦。其實琴日本來係同佢食晏晝，咁佢。佢諗住同你食晏嘅。唔係食緊晏嘅時候，大家傾下偈，佢好關心呢個跟住佢水貨客嘅問題。咁我亦都係即係一路都關注開，咁咪喺即係食完飯嘅時候。
安排咗一齊落去睇咯。即係突然間去嘅啫。係明白。係啊，冇錯。你果然同阿梁特首嘅關係都非比尋常喎。夠 friend啊！如果唔係你突然間改變行程喎。即係揾你都啱喎，即係劉議員。唔係，即係我諗，即係好慘㗎！你知下，即係揾晒記者佢又話做 show，咁私人落去，佢真係想睇下個情況啊嘛。嗱，我就冇話佢做 show 嘅，不過呢，就希望佢真係盡快解決個問題啦。我哋話請你嚟呢，就大家傾一傾啦。好啊。嗱，你喺北區一段時間啦，亦都係交通事務委員會嘅主席啦。我相信你對我喺北區好耐啦。好耐啦，我都明，我都知。咁咧，喺度住啊。係啦，咁你對於水貨客啦，你有啲咩具體嘅建議？政府嚟同阿 CY 咁 friend 咁熟咧，而家係大佬即係你進言一句啊！唉，好過可能好多喺度講，甚至立法會議員啊，都可能冇你咁近咁正中呢個要害啊！冇錯啊，咁請你講講你有咩建議啊？其實頭先我聽咗你講呢，即係光復上水行動，當然即係我自己能夠理解市民自發性，咁但係同樣地，可能好似你講，即係一日兩日雞有效啦，就等同我哋過去區議會嘅工作，我哋區議會都有討論過，亦都有督促政府部門聯合去做。但係政府冇決心嘅時候呢，基本上你咪打機一排，好快又去可以點做先恢復現象啦。咁我自己琴日係提咗一個6點呢，其實有2點 CY 都話佢應承咗，同埋而家持續去做嘅。好啊。咁嗱，我講講啦。好啊。第一點就係即係繼續加強即係同內地海關，特別係深圳海關嘅合作啦。咁呢個要係溝通，甚至乎有時如果真係溝通唔到嘅時候，透過中央或者中國海關俾翻壓力深圳海關呢，咁要佢即係加強檢控。我所知就係過去1個禮拜多呢，其實特區政府係做多咗嘢呢，就係香港嘅海關呢，過往可能比較被動嘅，而家佢都會見到邊啲係水貨客或者知道雙程證嘅水貨客呢，佢就去通報俾內地海關，要求佢拉人。咁係有一啲嘅成效，亦都檢控嘅數字多咗嘅。咁第二多幾多啊？我想問下，因為似乎數字我唔喺手度，因為始終因為我哋咧就好衰嘅，我哋啊真係好多嘢我都係即係都係懷疑，因為點解咧？你知道琴日保安局局長黎棟國仲係大聲講，唉，好有成效啊！我哋喂大佬有成效就唔使啲人去光復上水站啦，大佬啊！咁所以咧到咁啦，係啦，所以我請你都，如果你而家未有數據咧，唔緊要，因為一下子當然我都知未必係扭到數，但係都請你睇清楚嗰啲數據，就唔好淨係信佢哋話加強。我繼續講埋，我繼續講埋嗰6點先，好啊。好啊。咁跟住第二就係香港嘅部門啦，相關嘅警方啦、入境處啦、食環署等要加強個聯合行動啦，主動多啲，因為我哋見得到而家越嚟越多係雙程證，咁佢仲雙程證其實有一個特留條件噶嘛。係啊。咁你做水貨講真，梗係唔符合啦。咁其實即係黑工啦，係嘛？黑工應該要去拉啦。咁個問題就係我之前都問過，喂，究竟政府聯合行動而家入境處警方做幾多次？佢話1個月1次，我話梗係唔夠啦，1個月1次。我知道收到風嘅話，我1個月休息1日咁就搞掂啦，係咪先？我話你最少1個月起碼做4、5次突擊嘅工作啦。咁呢個我係要求即係為加強呢個即係本地嘅部門突擊去檢查嘅。我知道水貨客係打擊唔到香港，因為冇辦法。但係你話黑工有辦法㗎嘛？即係可以係打擊㗎嘛？冇錯。咁第三呢，我就即係希望喂，能唔能夠啲1日多行嗰啲變做1日1行啊？或者係即係能夠有個合理啲啊，1日2行啦，係咪先？即係你1日多行其實係冇乜需要嘅，一般人嚟講。咁呢個呢係咪要內地嗰個？呢個要同內地去商討。要內地喎，但係內地唔制咁又點？即係呢個好。咁呢個要去溝通咯。呢個就要靠你老友啦，CY啦，係咪啊？係。你一定要同佢講。呢啲要係特區政府出面㗎。係，梗係啦。第四呢，我就係提議，喂，咁我哋香港都就算佢唔搞1日多1日行啦，我哋有翻個主動權，就係喂，如果佢係1日嚟3次或以上，你見佢連續1、2日都係咁嘅時候，呢啲係可疑人士啊，我哋拒絕佢入境。咁而且係將呢個名單記錄低，交俾內地政府。喂，我懷疑佢同呢一個簽證嘅唔符合喎，咁就要求取消再去簽證，最少2個月或者半年之內呢，係唔俾佢再次去申請。咁呢個黑名單嘅制度應該要建立嘅。我覺得呢一個係可以考慮，因為個主動權可以喺翻香港個
入境處嗰度嘅。咁你呢個係咪要證明到，或者佢過去曾經係或者做緊嘅一啲水貨嘅？或者佢係你連續3日你都出入香港4、5次，咁你俾個合理嘅解釋我係咪先？好簡單㗎咋。你俾唔到嘅話，喂，其實而家我想講呢，警署呢成日都會拒絕一啲呢涉嫌嚟香港賣淫嘅大陸婦女入境㗎。佢唔使俾理由㗎。我覺得你個樣係佢就得㗎啦。係啊。佢所以係有即係佢有合理懷疑嘅，係可以做得到嘅。好。咁第4樣呢，其實我係建議可能會唔會收寫一啲即係唔好叫做入境稅咁啦，即係可能一提到稅就好敏感，一啲行政費。咁非本港嘅旅客，我唔理你係自由行又好，外國遊客又好，或者一啲嘅水貨又好，咁你第一次嚟可能我收你10蚊象徵式嘅啫。第2次可能已經係要一個遞進式暴增去到100蚊、150蚊左右。第3次要到300蚊、500蚊呢啲行政費。咁呢就係要加高嗰個水貨客嗰個成本，而呢一收到呢啲嘅費用呢，就擺落個基金嗰度，例如體育基金又好，退休基金都好，係俾到香港市民能夠分享到嘅呢一啲。即係呢個呢對嗰啲一日多行嗰啲，你先會用呢個即係累進嘅行政收費啦。好，冇錯，好得。咁第5就可能喺港鐵嗰度做一啲嘅改善啦。而家我哋見到港鐵嗰個地下佢嘅入閘機、闊閘機啊，得一部，咁變咗排晒長龍嘅。其實佢係可以改善一下呢，出入呢，呢一個唔係解決水貨嘅問題，但係可以幫助呢係嗰個道路嘅暢通。即係幫助啲乘客啦，最得人道。係啊，幫助乘客啦。最後一點呢，就係我哋喺我做主席嘅都係房屋及城市規劃小組裏面呢，就知道呢，其實而家上水工業村係30區同第4區。即係而家我所講佢哋個初級進貨中心嗰一笪地方啊，有19公頃嘅土地呢，政府而家係內部有一個研究呢，係做一個嘅公共房屋嘅。咁呢19公頃裏面呢，其中有7成係私人土地，而3成呢係7成係政府土地，3成呢係私人，包括呢啲進貨中心嘅工廠大廈。咁政府其實就研究緊點樣收翻啲業權啊去做。我就建議呢，就將呢一個研究24個月嘅研究期呢，縮短去到12個月，同埋盡快佢即係將呢啲業權收翻。咁一來你可以俾多啲土地人哋盡快上樓啦。第二，你收咗佢個倉，你係咪又要令到佢加多咗不便或者加大咗嘅成本呢？咁我提出咗6點嘅具體嘅建議出嚟嘅。呢個係未有共識，未有共識嘅啫。係啦，咁但係我星期3開會呢，我做嗰個房屋及城市規劃會提出。即係可能做一個可行性嘅研究嘅。係好啦，係啦，唔該晒你啊！你得閒再同CY飲個茶食個包咁嗰陣時講聲啦嚇！真係好犀利啊！多謝你，就係呢個劉議員，密友嚟啊！果然係良型啊！密友啊！新聞之後繼續傾。頭先劉國勳北區嘅區議員呢，亦都係梁振英嘅閨中密友密友啫，閨中2個字你加㗎咁因為閨中嘅表示同埋一間房咁樣，大佬咁一間房飲緊茶啊嘛，咁都係啊！我唔信佢喺大庭廣眾飲茶咁飲一塊茶走去上水站睇嘅，我唔信嘅，一定係一個房裏邊喺網上有個疑問啊，係點呢？就話呢。阿劉國勳就話呢，就帶住曾生梁振英就落去睇下啲水貨客啦，喺上水。咁啊記者呢，就問呢個特首辦咁有冇去到呢個梁振英有冇去到呢個上水站啊？咁特首辦就話冇。當日呢係冇官方嘅活動㗎。咁啲人就話喂，咁又去定冇去啫？咁啊有去同埋冇去之間呢，中間仲有好多空間嘅。都話係啦，你講得啱啦，呢個就係即係梁營通常解答呢啲記者嘅提問，解答記者嘅提問嘅民間嘅疑問都係咁，因為佢哋開頭唔諗住去，閨中密友話傾一傾，咁啊跟住去咗10零20分鐘啫，就冇預先安排嘅。咁呢個所以就係去與唔去之間呢，就有呢啲咁樣嘅安排同埋空間嘅想像俾你去諗啦。OK，係好，跟住到洪小姐。你好，洪小姐。你好啊。係，請講。大班同埋吳子芬。係鄭家富啊，鄭家富係。小班。係。唔好意思。係唔緊要，請講。我想講下呢個北區啊。係啊，請講。
如果北區咁樣搞落去呢，最多係搞多幾個咁嘅上水啫。啊，咁樣呢，我就想講下，我哋香港呢，如果咁搞落去啊，遲早都係沉嘅。遲早沉。嗱，你解放之後呢，你睇下公屋啊，而家係咩人住呢？本嚟香港人住，你而家仔女大啲，全部趕走晒。係。啊，你仲要你申請，你要查你祖宗三代。咁人哋嚟呢，人哋喺第度，人哋有樓有鋪，但係呢唔使去查嘅，一樣入嚟，一樣可以住公屋。啊，呢啲係低下層嘅公屋。咁你個豪宅，你去查下豪宅係咩人住嘅而家？豪宅頭先據我理解啊，天聯呢啲呢，10間呢都超過一半都係大陸嘅，10間超過都係冇人住嘅。係啦，即係擁有。有時可能過嚟住1晚半晚咁咯。嗱，仲有啊，你未睇過？我哋都係住喺呢啲村屋嘅啦。嗰啲村屋啊，成棟啊，炒到1500萬。2棟買埋夾埋3000萬，拆鬼晒，全部從頭起過。係啊。咩人咁豪氣啊？係，梗係啦，大佬真係。你個北區咧，如果係咁樣落去，一樣係咁咋。係啊，好咁弊啊。香港人住咩呢？香港人係曾蔭權發明嘅劏房啊！你話我哋香港人點樣啊？跟住由呢個發展局局長嚟再即係將佢再深化，所以點解要揾佢做呢？佢哋嗰一區嘅政府嗰一屆嘅政府發明嘅，從嚟未聽過嘅。係啊！你行運全世界都冇咁嘅樓。咁樣係一個窗台可以做一個單人嘅床，平均尺數係即係貴過天聯可以嚇。可以咧就望住個天嚟玻璃窗嗰度瞓覺嘅。好啦，多謝你啊，洪女士啊，跟住到張先生。張生。富哥、森哥啊。點啊？你好啊，喂，抵你哋啊！咩？你啲人做區議員啊？蘇西智啊、侯先生嗰班全部鄉村，頭先呢個女人啊。喂，全部邊個做㗎？呢位任區議員啊，大佬幾年蘇西智，你喺個北區，連阿黃成川都走咗啦。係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個劉國勳，你嘅份啊，而家冚唪唥都係溫和達啊，同埋呢個姚明冚唪唥呢啲冚唪唥民建聯嘅，民主都冚唪唥踢走晒。有一個叫姚明，犀利。係咯，姚明就做咗區議員啦。咁犀利啊！我哋本住員啊、本中原啊嗰啲人去，真係唔爭氣嘅咩民主黨。係。又散心，我揾個咩？走去溫和大哥咧，嗱佢認屎認忽，唔係佢做，又話佢做嘅成功爭取。係啦，你應該做嗰份做區議員。嗱，好簡單，你喺上水咁耐，蘇西智。咁啊，張生啊，你係咪新界東北啲人啊？係啊，我粉嶺你有咩意見啊？咁你有咩意見啊？對於係咪即係應該要拒絕入境啊，或者加多啲行政費啊、稅收啊啲咁啊？阿富哥啊，係政府咧應該你點樣呢個樽頸嚟嘅嗰個上水嗰度啊？係啊！我頭先個4點幾鐘都去到，幾多嗰啲當然係你如果你政府去疏導咗，而唔使呢個上水啲居民咧，真係我頭先個4點幾鐘幾鬼多人啊！係嘛？即係光復唔到啦嚇！我覺得話仲有一樣唔公平，我講俾你聽啊，富哥、森哥。係講。我哋咧每一年咧就政府咧民政處同北區區議員啊，即係話贊助我哋嗰啲康樂活動咧，政府啊撥咗15萬出嚟，俾我哋分派嘅。咁前年咧就話我哋遲咗去申請，又唔俾我哋。舊年又話60週年。又唔俾我哋將啲資源俾晒慶祝國慶，可能今年咧，今年係仲慶啊！係點咧？你知唔知嗰15萬啊？佢話抽籤好多人申請啊！佢話我頭先我走去民政處，我走去問佢哋嗰個區議嗰個秘書同埋民政處，我話究竟你哋啊呢啲係咪你人哋攞1萬就8折喎？佢哋係咪抽籤喎？佢呢班人咧全部係佢嗰班委員咧，全部係佢嗰啲人嚟嘅，你知唔知啊？你知道我做10幾年、20年區議會，梗係知啦。嗰啲撥款，哇！嗰啲位啊，你想入去做嚇？你啊真係，唉！我頭先我去問佢哋啊，阿富哥，點解你
多多少少冇所謂，大家申請。你咪2000咯，有乜規定啫？呢啲咪就係親疏有別咯，係咪？你明唔明啊？唉，好啦，喂，多謝你啦，張生，我哋休息一陣。好，心哥，我哋繼續就住新界東北發展計劃或者光復上水站究竟有啲咩具體嘅建議呢？都可以俾大家呢一齊討論。有而家電話旁邊有呂小姐，呂小姐你好，太后你好啊，無良律師又係我啊，無良律師係啊，冇糧出啦，冇糧出嘅律師係啦，今次唔嬲啦，唔會話唔睬我啦，唔會，咁好啲，係真係而家今日有喜事喎，係點解啊？沙田有條 banner 出咗，咩 banner？呢個普天同慶，知你邊張 banner？劉江華落選，係好多條屋村啊嘛，我見到沙月博沙角、月明、博康加呢個秦石都有啊。其實呢個係我哋沙田人嘅心聲嚟。係有冇唱徐小鳳嗰首《喜氣洋洋》啊？呢樣唔講住嚇，我講翻上水嘅問題。好，因為呢，我經常往返內地。咁呢就呢喺香港呢邊呢就好混亂嘅，但係喺大陸嗰邊呢就好有秩序嘅，自動波去排隊嘅佢哋。因為嗱佢哋孭住多嘢嗰啲呢，佢截另外一條龍嘅，就同我哋唔同龍嘅，我哋冇嘢拎嘅。但係呢，如果你走即係如果你有 iPhone 出呢，咁佢哋呢就會喺上水站呢。就坐呢個頭等呢，就翹晒喺個腳，翹晒喺個身嗰度呢。聽講。咁啊上到火車嗰度呢，即係呢眾目睽睽之下呢，就翹晒喺個身嗰度過關嘅。褲管啊，揦起個肚皮啊，咁樣係嘛？係啊，好犀利嘅，好明目張膽嘅。有一樣嘢我唔明啊，過到去呢，嗰邊啲官員呢，都幾乎知道你個個都係咁做㗎啦，一揦起個褲管就睇到啦。唔係，點解唔睇呢？其實佢哋自動波噶啦，自動波收水啊！自動我唔知呢啲我唔識咗。即係呂小姐暗示啦，自動波大家明啦。俾我講咪講埋咯，自動波比水咯。自動波我唔敢講呢啲冇證據嚇我。你知啦，人人講證據噶嘛。咁我知道佢哋自動波會行埋去嗰條隊噶啦。係。咁啊，同埋啲官員一入佢哋就識埋去噶啦。咁跟住出咗關之後呢，就會好多人睇到呢，就等緊嗰啲貨㗎啦，急不及待。咁啊，即刻跌咗貨呢，就即刻兜翻個圈就過關㗎啦。一日多行啊，大佬嚇。咁兜翻個圈就可以過關㗎啦。好啦，多謝你繼續同我哋喺呢個報料現場報料啦。冇錯。跟住到梁先生。係你好啊。你好啊，梁生。點啊？我而家就睇翻呢。我哋好似9七之前咁樣落火車咧，落火車已經要排隊啦，已經係塞晒喺度啦，已經係唔會噶嘛，以前係9七之前就會嘅啫嘛，打幾個蛇餅咁，其實就係過關佢哋就係嗰個閘口過唔到，佢啲貨物太大過大啦，咁樣過唔到嗰個閘，咁就塞晒喺度，所有人就停晒喺度啦。咁呢個一個大問題啦，已經係一個。你贊唔贊成呢個一日多行？如果發覺佢話成日都係咁某程度上面不如就黑名單，唔好俾佢過嚟啦嚇！佢咁樣喺度不停咁帶水貨嚇，即係來港從事與身份不相符嘅活動。但係我哋講有冇用啊？其實我哋講有冇用？咪有。唔係咁呢個我哋入境處或者我哋即係喺呢個可以做到嘅。絕對支持啦。咁但係我哋講冇用咯，我覺得。我自己咧可以留意到過關啲人咧帶貨過關啲人，其實嗰邊海關我絕對相信係關照咗嘅。可能根本就係已經係一個集團式經營嘅。嗰邊就係啦，所以咪要梁振英做嘢咯，係咪？加入埋個集團咪解決咗咯。幾里路啊，都有人喺度收緊貨㗎。梗係啦，大佬唔係就係呢班人養活咗好多人㗎。梁振英話：大佬，喂，好多謝你。好大班，真係好大班。得嗱，你認為嗱，而家咧我哋揾嚟，多謝你先啦，梁生嚇。梁生就係認為新界東啊，
即係自己嘅人微言輕啦，我哋揾嚟即係後任立法會議員范國威咧嚟去睇下點樣跟進啊。Gary 你好，係你好。喂，今日你首先你第一封請願信啊，處女請願信俾阿梁振英啦嚇，有冇同佢握手啊你？有啊，係嚇，我就係阿長毛咁啊合十喎。你唔係唔係都有嘅，都有。不過唔緊要嘅，呢個都係禮節性啫，冇乜所謂啊。我話你處女嘅，咁啊，但係第一封你作為後任立法會議員交俾梁振英啊嘛，應該係處男請願信先啱噶嘛。係咁，有時啲係男女都係不分㗎啦，你知我哋係嘛？係咁，你個封請願信咩嚟㗎？我封信裏邊有幾個重要嘅議題，我係關注嘅，就會覺得就話即係食飯就唔需要啦。呢啲禮節性嘅即係更加迫切，就係好多嘅議題，我哋要請梁振英咧必須要面對。第一當然就係呢個即係要求撤回洗腦國民教育啦。第二就係要求即係撤回呢個嘅新界東北融合發展計劃，要做重新嘅諮詢咁樣係。第三個咧就係近日呢個上水粉嶺打到七彩嘅呢個嘅自由行或者水客嘅問題，就要求梁振英咧就即係要檢討呢個自由行嘅政策，希望咧爭取攞翻呢個自由行旅客嘅審批權咁樣係。而第四個咧就係新民主同盟都長期跟進嘅呢個即係雙非孕婦來港產子嘅問題，我哋始終都認為係即係徹底解決問題，就係要透過修改基本法，即係取消呢個嘅雙非嬰兒嘅居港權，先至係即係從根源入手咁樣咯。咁呢幾個問題就即係喺今日嗰封信裏邊有提及。嗱，你其中兩樣咧就係我哋啱啱今日都傾咗好耐，想你都幫手嘅。嗱，新界東北發展計劃嗰度先啦。嗱，我哋期望咧就要將呢個諮詢期咧，即係如果政府唔撤回咧，咁就要個諮詢期要繼續，即係延長落去啦，唔可以咁快俾佢完結嘅諮詢期，跟住就草開工。咁所以咧，你會喺立法會，我相信即係有冇同其他黨派都傾過喺呢個問題上面？有，其實正係今日嘅下晝，即係我自己啦，同埋人民力量陳志全啦，工黨嘅張超雄呢，都去到呢個嘅北區嘅地政總署，即係喺粉嶺嗰度咧，陪同其中一位，正就係今次新界東北融合發展計劃受影響嘅村民，係被逼遷佢嘅農地係被政府想收翻，咁樣我哋陪佢咧係去約見呢一個嘅地政署嘅專員，係去即係希望去申請到一啲短期嘅農地嘅租約咁樣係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未來日子裏邊咧就即係會繼續喺呢個新界東北融合發展計劃上面合作啦，合縱連橫咧，一齊係去即係幫呢啲嘅居民係去發聲。你哋有冇明白？你哋有冇要求？或者呢個禮拜六咧，你哋都嗱呢個當然係一個公眾諮詢嘅場地啦。你哋當然日後喺立法會咧就發展事務委員會咧喺呢個問題，我諗你哋都要入㗎啦，係咪？咁咧就我相信你哋希望你哋咧就第一件事就要首先將呢個計劃呢個諮詢期咧。不過弊啦，你哋開會嗰陣時已經諮詢過咗㗎啦，諮詢完㗎啦。我哋要求嘅其實就係要重新諮詢啊！即係而家呢個咁倉促嘅諮詢咧，係絕對不可取嘅。唔係，其實或者咁啊，Gary，我覺得你哋應該要立刻揾一揾湯房波啊，佢發展局要佢其實而家陸續打電話俾每一位嘅候任嘅立法會議員，佢自己嘅手提電話都俾埋我哋嘅。梗係啦。咁我哋一定會同阿湯房波係去，即係去深入嚴肅咁去討論呢個問題。我諗最好就喺諮詢期之前，好認真咁你新界東幾個立法會議員一齊坐低，要求佢押後呢個諮詢。即係你唔可以再草9月尾就即係等你立法會開會都未開前就已經諮詢期，跟住就係咯，好埋星期一。喂，第二呢，上水啦，係啦，上水站呢，就頭先即係有啲建議啦，劉國勳啊，你知見過 CY 之後，就對於一日多行嗰啲即係森哥所講嚟到香港同佢個咩話身份不符啊！可以拒絕入境等等，甚至加有啲行政費用，咁你點睇呢？我覺得嗰個只係即係止咳，即係治標不治本嘅嚇。我再想強調咧，民建聯就係呢個即係一簽多行自由行旅客嘅罪魁禍首，神又佢鬼又係佢。喺選舉論壇我指出，即係根據呢個大公文匯嘅報導咧，喺2009年
由民建聯嘅人大同埋政協呢，就正正由佢哋呢，係向中央政府建議係應該要引入呢個一簽多行嘅自由行，容許呢個福建省同埋整個廣東省高達8100萬人呢，係透過一簽多行嚟香港嘅。而家出現咗問題啦，爆煲啦，咁就小修小補，話會唔會能夠由一簽多行變咗做一簽一日行啊、一簽一行啊咁樣？我覺得而家根本就要徹底地係要檢討整個自由行政策嘅處理咧，先至能夠咧係避免即係更加多嘅衝突。即係其實琴日同埋前日喺上水嘅火車站外邊呢，係好危險嘅。呢種咁樣嘅肢體衝突或者係即係族群之間嘅矛盾呢，如果政府睇唔到潛在嘅危機，唔能夠透過呢個政策，唔能夠透過呢個嘅制度嘅改變啊，法律嘅配合嘅話呢，係會出事㗎。會出事㗎，冇錯。咁但係短期可以點做呢？短期就當然透過即係呢個嘅嗱，而家其實政府都有做嘢，唔係完全冇嘅。你會見到保安局局長黎棟國前日即刻走出嚟，就即係又好似梁振英咁講啦，即係出口術啦，就話過去嘅2個星期即係大力係去打擊呢水貨客已經見到成效啦，就會繼續咁樣係去做啦咁樣。咁我諗多渠道入手呢方面當然係要繼續啦。呢個港鐵或者係即係呢個入境處係去就呢啲嘅水貨客違規，亦都係要即係要去即係進一步嘅打擊啦。佢哋更加知道喺上水粉嶺邊一啲嘅地方就係呢啲水貨客嘅。冇錯嘅 Gary， 多謝你啊，繼續跟進啊，多謝你，好，拜拜，拜拜。好，森哥，我哋傾咗個幾鐘新界大東北同埋呢一個環我河山嘅上水站，光復上水，光復上水都光復唔到啊，光復唔到，係嘛？不過呢，就都要睇睇我哋新一屆嘅立法會嘅組成同埋我哋嘅議員嘅魄力同埋呢一個嘅承擔啦嚇。咁希望佢哋呢，就盡快就唔好等劏房波打電話俾佢哋啦，係主動啲啦，一定要踩上佢個 office 嚇，盡快叫佢喺今個月尾呢個新界大東北發展計劃嘅諮詢期呢，押後，唔應該咁快就完。冇錯配合埋立法會新嘅發展委員會呢，我相信呢個問題希望能夠再傾耐啲，唔好咁急。咁所以呢，而家要轉一轉啦，我哋都要傾一傾，不得不繼續國民教育，因為國民教育呢，我相信頭先吳克儉又出嚟講嘢啦喎。係啊！打條呔紅過佢個腦喎嚇，哇！條呔紅到紅當當。其實佢冇乜新意啫噃，重複咗 CY 嘅説法啫噃。係。即係你要撤回，咪即係好似要禁止人哋唔準開科咯。冇自由變咗冇自由啦，香港多元化咯。失自由。即係我聽完之後呢，我發覺呢啲咁嘅語言藝術呢，講得多你都沉啦。我就問一個問題啫嘛，阿家父兄。係點呢？港英時代。係。有冇國民教育指引嘅？港英前梗係冇。冇啊嘛，OK。咁左派學校有冇國民教育啊？梗係有啦，係嘛？咁右派學校有冇掛青天白日滿地紅旗啊？係嗰間以前有啊。有啊。放假添啊，大佬10月10號，幾開心啊！咁港英時代冇國民教育指引，有冇禁止到啲學校推行國民教育啊？咪係咯，梗係冇啦。咁啊講完啦。所以呢，呢個運動呢，我哋係唔能夠停落。即係呢啲白痴嘅理據呢，你唔好講完又講啊！你呃到幾多人啫？係咪先？所以呢，嗱，今日呢，喺呢個話題上邊呢，我哋又見到另外繼學聯喺上至中大8萬大道，8000人至1萬啊，甚至有人話嘅學生聚集罷課嗰個嘅集會誓師。新一輪呢，就會喺919城大師生反洗腦集會啦。嗱，呢一個犀利啦嚇！我而家即係希望呢，透過一陣間我哋揾下呢一個主辦當局，我個老友謝永齡曾經係民主黨員，你知道嘛？知啊！曾經喺96年同我一起用反對臨時立法會大聯盟嘅身份去到北京原機遣返沒收回鄉證，你知道嘛？即係你冇得一證多行咯喎！你知道嘛？喂，謝永齡你好，你好，喂阿富你好，喂，你而家有回鄉證未㗎喂？
有啦。喂，你點會搞錯啊？你又唔提醒我啊？咪就係咯。你妒忌呢個羨慕咧？你就真係我兩回鄉證，你問我兩樣都唔係，提醒你小心啲。你上大陸話俾你聽啊！嗰個古仔就好長嘅，係嘛？因為咧有一次咧06年、05年啦。咁即係差唔多10年啦，即係沒收之後10年啦。沒收咗10年，足足10年。咁06年呢，就係區議會正副主席就被邀請上北京訪問5日。咁呢，我就你嗰陣時係灣仔區議會嘅副主席。係冇錯。咁樣呢，我就被放大鏡睇咗5日㗎。OK。咁所以都唔係咁容易㗎嚇。即係你啲乜嘢鼻哥窿裏邊啲毛咩都照過晒睇晒。冇數埋添。數埋添。好啦，喂，嗱，請你上嚟當然唔係睇你鼻哥窿啲毛啦，亦都唔係睇你個回鄉證啦，係以你城大教職員協會主席。喂，你呢個做咗都幾耐下㗎咯？聽講。04年做。即係差唔多8年㗎喎。係啊。呢個係咪民選㗎喂？係民選嘅。咁你都好有江湖地位喎，姐。唔係㗎，即係逼出嚟嘅。逼出嚟嘅，即係冇人夠膽做，冇人想做。你咧就咁啊係喎，一定有啲。不過你聽講你已經係唔係合約員工啦，你已經係長工啦，所以即係呢個即係呢個身份咧係有助於呢個主席嘅工作嘅。係嘅。喂，你哋嗰個即係919點啊？講嚟聽下嚟，即係話嗱，而家學生嚇同埋你哋係咪合作一齊嚇？冇錯。就919咧係學生自發嘅行動嚟嘅。咁作為即係教職員，我哋當然係樂於配合啦。咁因為呢個活動咧就係即係幾值得支持嘅。係。咁919咧就即係星期3啦，咁就即係有一個2個鐘頭嘅集會啦。咁亦都俾啲機會啲各個屬會啊，即係啲學生會啊，咁等佢可以表達佢嘅心聲。咁教職員會係點樣配合下咁樣？教職員會咧，當然我哋就係就睇學生做頭噶啦。你社會運動咧冇大學生咧，就真係老實講咧，就即係成功嘅機會就少一啲噶啦。咁你係譬如國民教育呢度，你單靠中學生或者家長同埋教協咧，我認為都係差咗一個部分，就係大學生嘅參與。係。咁如果而家有大學生嘅參與咧，我就認為即係時候啲即係大師兄都要到位㗎啦。係嗱，而家咧我睇到今日嘅報導咧，你哋就除咗即係好似喺呢個港大太古橋啊，即係嚟去寫低你哋對於今次呢一個嘅思想自由、學術自主、寸步不讓、抗爭到底呢1、2、3、4、4、4、16隻字，係嘛？咁然後呢，亦都呼籲希望1000人參加集會之後呢，就跟住就發起呢個絕食嘅馬拉松接力。絕食嗰度呢，就係我哋係正在安排嘅，咁係唔係即刻開始？即係我哋要好多細節啊！其實正話我先同一啲醫療嘅朋友傾緊，咁一路係安排中嚇。冇錯，即係話919就係集會，跟住呢，就過可能即係我諗幾日啦，或者1個星期啦，視乎你哋個安排啦。然後呢，係咪喺同一個地方會有絕食嘅運動？地點呢，就我哋都未決定，究竟係喺政府總部啊，抑或係城市大學。咁我諗要因為呢個係集體決定嚟嘅，咁就一定要即係大家係通過先得。係，冇錯。即係一切細節未有絕食嗰度。細節嗰度呢，就我哋就希望容後公佈，因為其實好多嘢係要安排，就唔係話3幾個人嘅主意。但係而家有人報名㗎喎，報紙話係啊，全部因為個構思就喺度㗎啦。咁吳志森，你希望你我參與可以加入呢個行列啦嚇。我本錢唔係好多啊，就係問題。即係阿謝永齡，即係其實唔係淨係城大嘅教職員。當然唔係啦，當然唔係啦。邊一個都想參與都得嘅，係咪啊？當然係即係希望係有多啲朋友即係支持呢個絕食嘅人士參與啦。有幾多人報名？
嗱，我講一講我個構思啦嚇。咁我哋咧就係借用呢個馬拉松跑步呢個構想嚟到設計嘅。咁馬拉松有全馬、半馬，有10公里啦。咁我哋咧就即係唔希望即係太過危險啲嘢去做啦。咁就我哋認為咧就係48小時咧就係全馬噶啦。咁你就嚟參加全馬，咁就48小時啦。半馬嘅咁就24小時。咁10公里咧？10公里咧，咁啊12小時。12小時。係啦，咁變咗咧就我哋係有數得計咧，就我哋可以準確地估計到每一個時段有幾多人喺度，而呢人咧大概係可以維持幾耐。咁變咗我哋就即係而家咧就一路有人係整緊呢啲咁嘅清單，一路。即係越多人咧。嗰個時間，即係就算48小時咧，都即係希望能夠醖釀到，亦都有翻咁上下人數啦，100幾廿個啦，希望係咪啊？係啊，因為呢個好重要，因為其實前兩日我先至同阿何志軍傾嚟，佢都係即係冇乜氣力嘅，即係所以係如果絕食係後遺症都好傷啊，真係好傷，即係簡直係一陣間就要坐低㗎啦。喂，好啦，嗱。同你傾到呢度，因為呢就即係多謝你哋接力今次喺政府總部以外中大嘅百文大道跟住嚟到城大，咁有啲乜嘢你下次如果嗰個絕食嘅接力嘅工作細節有呢，咁再傾過好冇？好冇？好，謝永齡呢作為城大教職員協會主席，頭先就講咗呢點樣支援城大嘅學生作為罷課，跟住仲有馬拉松絕食，咁都有全馬、半馬、10公里嚇，咁都可能好多人都可以參與得到嘅。不過最緊要真係身體要着緊，要睇清楚。嗱，森哥。我哋即係因為謝永齡趕住上堂，所以我哋就即刻同佢傾個電話先咧。其實呢個鐘數裏邊呢，點解從謝永齡城大嘅國民教育講起，然後呢，就喺我哋過去呢1-2日，我哋見到發生嘅喺內地發生嘅保釣暴動，保釣真係暴動啊！你呢個都可以講得出係暴動，引申我哋究竟我哋需要嘅乜嘢質素嘅國民？係跟住我哋係唔係需要硬推國民教育？嗱，內地嘅國民教育呢，就唔係叫國民教育嘅，叫做愛國教育或者叫做政打正旗號啊！嗬，人哋嚇 OK。咁其實。即係你唔好理佢嘅細緻點樣去爹親娘親啊，不及毛主席親啊嗰啲啦，而家都唔興講啦。就黨就係偉大光明正確啦。但係最重要就係咩呢？佢哋嗰個教育，即係愛國教育嘅核心呢，就係一種民族主義嘅仇愛教育嚟嘅。即係用呢個內地嘅一啲歷史學家嘅説法呢，就係要佢哋飲狼奶大啊！呢班人。飲狼奶大嘅意思就即係話由義和團開始講起。義和團即係抌屎喎嗰啲。義和團唔係淨係抌屎抌尿咁簡單。義和團呢就係話洋人係要殺嘅。因為洋人蝦我哋。然後一路楞住呢中國嘅百年屈辱。呢個英法聯軍、八國聯軍點樣燒我哋嘅地方、搶我哋嘅財物，而一路數到呢就係8年抗戰。我哋嘅屈辱呢，全部係外人引起嘅，洋人引起嘅，係日本人引起嘅。冇錯。咁所以今次你見得到呢，帝國主義就係引起嘅，就係呢個愛國教育嘅開嘅毒花結嘅毒果呢，出嚟嘅結果爆晒出嚟。不過當然呢，森哥即係有啲人亦都咁評論，就話即係我亦都唔排除，就係因為18大呢，即係權力嘅鬥爭，咁所以呢，而家對於當權者有啲人啊，就希望從呢啲嘢呢嚟撩起佢衝擊下當權咯。因為有一啲呢係好似我哋投票咁樣，一車人車去。呢個示威遊行，一車人一落車呢，就攞住支棍亂咁打。有啲話係公安嚟嘅。係，總言之呢，譬如喺上海咁呢，
嗰班人完咗，啲人有啲人睇到呢，佢搭地鐵呢係冇，即係唔係用開，譬如好似八達通，上海人就唔知咩不通咁啦嚇。佢哋話：如果你係上海人，一定用八達通嘅，但係成班人去排隊買飛嘅。去地鐵嘅時候，唔係上海人嚟嘅，都買飛㗎。即係佢有係喎，攞住嚟揼㗎嘛，使乜買飛一揼爛個門咪入咯。係咯。嗱，所以你會見到，當然呢，就算係有呢啲政治，就係因為有呢啲政治嘅因由，我相信你喺國內你睇到，其中有一段新聞我更加痛心，就話有個高中嘅女學生同男學生一齊啦，寫住理性愛國不用暴力咁上下啦，俾人打好似有冇啊？寫完一張俾人撕爛一張，跟住鬧賣國賊，跟住佢就再寫啦。寫到自己冇晒紙，差唔多你講得啱啊！差唔多俾人打，要跪咗喺度，即係好唔開心啦，喊啊！佢咁跟住啲人睇到點，即係嗰班學生咪終於咪走咯。你點能夠容忍自己佢認為係同胞係嘛？咁你喂都唔係咁樣嚟鬧自己人啊！仲有張圖片喎，阿富係就係啲10歲、8歲、7歲啲細路仔。踢架車，打架車，日本車喎，真係踢到飛起喎，係啊，個人飛起啊，佢唔夠力㗎嘛，嗰張圖片先恐怖喎，嚇！唔係，所以即係你呢一個嘅國內今次發生嘅呢種嘅暴動式嘅示威，令我諗起就係話有一幅相，亦都比對我哋喺公民廣場12萬人走咗之後呢，井井有條。乾乾淨淨，垃圾都執晒，跟住就竟然俾人哋話我哋激動激進嚇，廁所洗埋。咁你諗下，比起國內呢個釣魚台嘅暴動示威，你話我哋香港人仲需要國民教育嗎？所以呢，裏邊呢，內地嘅網民呢就提出一個觀點，就唔係叫一國兩制，叫做一國兩治。普通話都係咁讀㗎啦，咁上下啦嚇。一國兩制，智慧個智。OK。一國兩制呢，佢有個底下有個解釋嘅，就話呢，香港人呢就用冇受到國民教育，就咁嘅質素。內地人呢就有受國民教育，就係暴動嗰啲質素。係。個分別喺呢度。一國兩制，是不是啊？我也可以嗎？對，差不多啦，差不多啊！智慧個字同埋制度嘅制，不過另外仲有一單新聞，就係南組一個嘅攝影記者俾人揼到真係陰公。唔係俾示威嗰啲暴徒喎。係啊，係俾深圳嘅特警嚇，跟住佢俾人揼之前已經講明舉起雙手，我係香港嘅記者。咁啊點啊？乒鈴乓啷，乒鈴乓啷。可能揼少兩下啦。佢唔係揼，佢用棍嚟打。棍啊！陸棍啊，打咗。打陸棍。所以呢，打到個鼻流晒。跟住呢，南組嘅總編輯黃向偉發表聲明，對事件表示難過，譴責深圳過分使用暴力。嗱，我睇完呢度報導呢，阿森哥，我哋就記起李旺陽事件。係。嚇！當日你南組點樣編排呢輯新聞？郵票咁大咯，由即係本來幾百字就變咗100字嘅新聞。嗱，你黃向偉呢，即係你作為一個總編輯，你而家知道啦。如果你見到有一啲人係唔應該受到不公平嘅對待，你就要出聲。冇錯。否則嘅話呢，嗱，而家燒到你南組啦。嗱，除咗南組呢。我哋前幾日你上個禮拜你放假即係請假嗰日啦，我哋又訪問，又係李旺陽啦，係明報記者啦，被人哋呢個禁錮44個鐘，仲要被逼採訪啦。你明報個記者9月7號晚落到嚟香港要休息啦，你個劉進圖就話要俾啲人情味佢啦，又話鬧我哋，話我哋冇人情味啊，話我哋唔係傳媒啦。即係大家都會覺得而家啲傳媒唔該啦，一張明報一張南組唔該真係醒下啦。共產黨點樣對我哋自己新聞媒體嘅工作者？
一年比一年差，我哋仲唔咁樣出聲，仲喺度鵪鶉咁呢？玩完㗎啦。所以呢，森哥呢件事今次睇到好多嘢，我覺得1872111呢，大家就可以打上嚟，真係表達一下，究竟喺國民教育底下，我哋香港同國內我哋嘅國民嘅質素一比就知龍與鳳。一國兩制啊！依國良知，智慧個智，真係我啲國語真係要學下。冇錯，森哥你啲國語得唔得㗎？我啲麻麻地啦。即係我呢啲真係我麻麻地，我都要衝㗎。一般啦，一般。所以呢，我覺得今次呢件事話俾我哋聽，我希望南華早報同埋明報呢，唔好再鵪鶉啊！唔好仲喺呢啲問題上邊對我哋共產黨，喂，你唔好小罵大幫忙。唔好心存咁多僥倖啊！好明顯係，又甚至唔好，誒對你蘋果係咁啫，係嘛？對你有線係咁啫，哈！南早啊話知你，明報更話知你嚇，所以呢，唔好心存僥倖，唔好以為自己邊條線打個電話上去就放人，係今次佢放你人，下次咪照揼咯，係嘛？因為你個嚟Now同埋 Cable。今次都係咁啊，又係俾人哋拱啊，又係啊，唔係直情扣留2個鐘啊，用鞋帶綁住啊，係啊，用鞋帶綁住，真係死喺現場唔準走。你話死唔死啊？真係一個 Now 嘅記者嚇，喺有線同 Now 工程人員啊，喺廣州花園酒店一度被扣留2個鐘頭，學你話齋就俾鞋帶綁住。咁你諗下，電視新聞工作者有。報紙嘅記者又有，甚至攝記俾人打，一波又一波。喂，我覺得記協真係呢件事同埋咁嘅新聞工作咩乜協會嗰個呢？專業人員工協會啊，趙應春嗰個啊，大佬，我成日覺得嗰個就成日有時上去，但大家就開會食飯。喂，唔該做啲實事啦，唔好太多心存僥倖，唔好覺得唔好驚住得罪阿爺，唔敢出聲。你只係累咗一班前線嘅工作者，沒有人是孤島啊！下一個咪輪到你咯。所以呢，嗱1872111啊，全面開放對於國民教育，對於呢一個嘅釣魚台嘅暴動示威，你有咩感覺啊？我哋香港嘅暴動，唔係香港嘅示威5000人，唔錯啊！新聞之後再傾。好，森哥，頭先我哋講開明報同埋南早兩個啊，即係分別一個被禁錮，一個被打啊。喺國內啊，有個網民呢就專登寫一句，明報同南早啊一早河蟹咗自己啊，變成咗自己人咯。內地最中意係自己人打自己人啊！咁所以呢，聞者心酸啊！呢啲係黑色幽默。呢個黑色幽默呢，就即係話呢，共產黨專權者呢，係咪真係最中意就係你越詢問啊，就越打，咪越打你咯？因為打你都唔敢出聲啊嘛，係咪？唉，不過呢，國民教育呢，呢個課題確實就係一個令我哋擔心嘅，就係話究竟我哋係唔係淨係報喜不報憂，唔敢對一啲唔公道嘅嘢係出聲呢？嗱，我哋上個禮拜呢就收到有一位香港中文大學校友會聯會陳震霞中學嘅學生家長嘅電話，就講話佢哋學生呢就要寫一份名為《香港應全面推行國民教育科》嘅一個嘅主題啦，一份功課啦。你可以贊成。你可以贊成或反對，咁啊個家長呢就覺得，喂，似乎好似個我哋所講嘅 marking scheme 啊，即係嗰個評分嘅標準呢，似乎贊成嘅呢，寫贊成呢就可以即係高分唔係高啲添啊，高好多添噃，高好多。咁但係反對呢，就好多質疑喎，咁係咪咁呢？咁我哋一定要查證啦。所以呢，而家接通咗學校嘅葉副校長，葉副校長你好，葉副校長你好，係你好，唔好意思啊，要你等咁耐，因為我哋嘅節目嘅安排，我知道你仲喺學校，相當嘅呢個辛勞。我想問下嗱，頭先我哋所講啦，請你都可唔可以解釋一下，或者係即係
因為我哋都睇到有一份呢係支持嘅同學嘅一啲嘅即係稿件。咁聽講就係嗰位家長呢個學生收到呢，就嗱呢一份就係即係寫得好㗎啦，咁俾佢睇咁。你哋係咪有呢一類咁樣嘅即係 sample 或者 model answer 類似咁嘅呢？俾同學參考嘅咧。嗱咁樣講翻嗰份功課啦嚇，我哋都了解到呢，其實呢緣起呢就係呢個通識教育科嘅功課嚇，因為就係啦，多謝呢，我哋都收到櫃台 fax 翻呢2篇嘅文章俾我哋去即係去了解一下嚇。咁緣起就係一個學習活動，老師呢就想喺通識堂呢同同學呢做一啲辯論因為大家都了解啦，通識科呢係一個鼓勵呢培養呢個批判思維、多角度思考嘅學科，係啦，係啦。咁呢同學呢就好啦都希望呢係可以有啲意見嚇，即係辯論邊個題目好呢咁樣咁啊自不然啦，佢哋都覺得呢個德育及國民教育呢個事件呢係好值得討論，於是乎就由學生呢去建議翻討論嘅課題。咁我了解呢份功課呢，就係同學呢經過呢個辯論之後呢，就去做翻一份咁嘅自己撰寫嘅文章。咁老師呢，就係尊重同學嘅立場嘅，即係佢聽完呢個辯論參與呢個辯論嘅活動之後呢，佢係可以寫支持反對嘅立場嘅。嗱，咁呢個就係嗰個功課嘅緣起。咁如果我睇翻呢，應該呢就唔係一啲所謂標準答案或者參考答案嚟嘅。而喺實情上呢，通識教育嘅原意呢，都唔係有呢個叫做標準答案啦咁我都睇到老師嘅一啲評論點評呢，都係一個答題嘅框架啊、論點啊、立論啊，係咪清晰？即係等於我哋中文科寫議論文咁，你議論一個題目，議論得好唔好咁都要有一個邏輯嘅思維咁樣。嗱，咁我睇翻呢，都係老師都係一啲俾一啲類似一個思考方面嗰個一啲點評一啲回應咁啦。係啦係啦。但係咁啊，葉副校長，我睇過一篇文呢，裏邊有啲即係內容呢，係咪符合事實呢？即係值得商榷嘅。但係老師都寫話好咁樣嚇。例如其中一個同學咁寫嘅，佢話呢，當今幾乎所有先進的國家都會把愛國教育寫入憲法或設有關學科。我睇完之後，邊個國家呢？咁佢有講噃。佢話例如美國系統完善、無孔不入嘅國民教育，令到美國人普遍都有一種優越同埋自豪感咁。第一個講法，幾乎所有先進的國家都會把愛國教育寫入憲法或設有關學科。有冇舉唔舉到個例子？邊個國家會寫入憲法呢？嗰啲係咪愛國教育，還是係公民教育，還是係歷史教育呢？咁你嘅老師就喺嗰邊呢，就間咗呢，然後寫一個好字啦咁。即係有啲係咪都要查證一下嗰啲論據啊，或者嗰啲觀點係咪符合事實呢？我唔係講好唔好先，我唔係講話即係你贊同唔贊同先，係啦，係啊，即係個事實嘅根據係咪即係？因為我都睇到呢一度，即係所以阿葉副校長，你會唔會即係從呢一點呢？我哋就會有點而擔心，就係話，如果啲學生同學攞咗呢份，咦呢份係比較好喎，我驚你睇呢點，老師都話好喎，好嘢嚟喎。咁啊，即係就當你以後就用呢個嚟作為日後答題目嘅其中一個觀點。咁係咪咁樣亦都唔係太恰當呢？係咯。嗱，我諗呢，通識科老師呢，佢都係一個專業嘅訓練啊。佢嗰個好呢，我睇到嗰個點評呢，嗰個評論呢，就係緣起呢。佢睇到呢個學生呢，佢係表述呢一個佢自己贊成嗰個立場嘅時候呢，佢係俾到佢自己嘅一啲論據支持啦。咁當然同樣地另一篇文章反對嘅時候呢，佢亦都係俾一啲唔同嘅事實啊、觀點啊去展示嘅。咁老師呢，亦都有評另一篇反對嘅文章，我亦都同樣睇到呢，老師都話佢個論點呢，論據呢都好嚴謹嘅，能夠互相緊扣。重點係嗰個論據係咪一個事實啊？唔係一個意見，嗰個事實係對抑或錯？呢個先係重點啊，葉副校長，係咪啊？即係你話世界上幾乎所有先進嘅國家都會將國民教育寫入憲法，或設有關學科。咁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就需要商確啊！即係有咩事實根據呢？你個來源係啲乜嘢嘢呢？咁樣，如果唔係就會誤導嗰啲同學咯。即係我觀點就係咁樣。係啊，係咪啊？即係嗱，好多謝俾呢個
提醒啊，老師其實對於個事實嘅了解啊嚇，係咪都係即係完全了解到嗰個同學俾嘅意見係咪建基於事實咧嚇？咁呢個我相信咧，應該係通識科嘅老師咧，佢哋會去，即係我哋都會去再去了解呢一個。葉副校長啊，總言之咧，就即係你想澄清嘅咧，就係你呢啲咧就唔係你哋嘅一啲所謂嘅標準答案，只係一啲其中學生嘅一啲文章咁，同埋你哋老師一啲嘅評價。不過咧，亦都希望真係正如吳志森所講啦，即係有一啲我諗對於學生嘅一啲嘅寫法咧，老師喺啲如果係嗰個內容係有所偏頗，或者甚至不合乎事實咧，係應該話俾學生知，而唔係喺側邊咧寫個好字咧，就令我哋擔心咧，就似乎就已經成為咗並非事實嘅嘢咧，都成為咗係呢個咁具爭議嘅觀點裏邊嘅一啲嘅即係內容咯，好嘛？OK， 喂，唔該晒。呢個意見咧係交翻俾老師。好啊，多謝好啊，唔該晒你葉副校長，我哋多謝晒。好，拜拜。好，拜拜。好，森哥，我哋呢個國民教育呢，我相信引起好多家長呢都開始夠膽向學校表達一啲不滿嘅聲音。冇錯啊！咁我哋而家電話旁邊呢，有蕭太嚇，亦都係家長。蕭太你好，蕭太你好，鄭家富你好。係，請講，你係屯門區一間直資學校保良局香港道教聯合會圓玄小學嘅家長係嘛？係咪？係，學校名都好長。好啦，咁啊，你係咪發現到學校有啲教材有啲問題咧？教材咧，教材其實佢哋係未預備好。未預備好嘅，咁有咩問題咧？未預備好點推啊？係咯，即係你而家咧。即係嗱，我睇到你即係喺今日蘋果段新聞咧，有提到咧，就話你哋要求佢哋撤回國民教育，甚至希望咧倡議一人一票表態。咁但係個校長係點話？係拒絕嘅。佢話咧如果要收集意見咧，仲有其他更加好嘅方法，唔一定要咁樣做。咁你唔一人一票，即係其實一個名字嚟嘅啫，你咪俾個意見書咯。係咪先？一人一信咯，係嘛？即係我覺得其實係一件好普通嘅事。其實而家係佢令到件事複雜化咗。係。其實就佢就要推㗎啦。但係你又發覺佢好似咩內容都未有咁樣。嗱，其實咧，我同你講，我喺7月頭咧，我已經開始跟進呢件事㗎啦。係啦，我7月頭咧，我已經係未放暑假咧，我已經係打電話返學校，問學校會唔會推。咁寫字樓職員咧就話仲未知道咁樣，咁就叫我就 keep 住暑假都打電話返去。OK， 咁我7月中啦放暑假啦，咁即係開始件事好似個社會迴響好大。淋淋啦，係啊。係啦，個社會迴響好大。咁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好普通嘅媽咪，即係搞掂咗個仔，做掂晒家務就打機嗰啲阿媽嚟嘅。咁我就唔係咁理呢啲嘢嘅。咁但係當我去發覺社會嘅迴響越嚟越大嘅時候，同埋有一啲係社會上邊有啲知名度嘅人行咗出嚟嘅時候，我嘅感覺就話俾我聽，呢件事好似好 serious。我就要我去理解啦，我究竟發生咩事？咁我就打電話7月中我打電話去保良局嘅教育部，揾阿林小姐，就負責我哋學校教育主任阿 Loretta Lam。咁咧得到嘅回覆咧，咁嘅電話嘅大家嘅 conversation 咧，我難聽啲粗俗啲，我會覺得佢有啲耍緊我啊。因為7月頭咧，所有嘅教育大嘅教育機構咧都表態㗎啦，天主教啊、佛教啊乜嘢都表晒態㗎啦，係唯獨是保良局咧就唔表態。咁我會其實我自己好擔心㗎，真係好擔心，因為冇一個媽咪唔想俾最好嘅仔，即係俾最好嘅嘢俾個小朋友㗎。咁我問下林小姐，林小姐回覆咧喺電話嘅回覆冇白紙黑字啊嚇。咁就佢就話咧嗱，我哋咧校董會咧就會開會嘅，但我哋係未必要話俾傳媒聽嘅。即係點啊？咁會唔會話俾家長聽先？即係暗度陳倉咯。嗱，呢個咧就係
已經開始我感覺有啲黑箱嘅感覺啦。係咯。咁我話咁點算啊？咁嗱，你一路咧 keep 翻同學校聯絡翻啦。開學就會知道㗎啦。哇！我等開學。唔係啊，蕭太啊，我聽完你一路咁講呢，呢個咪正正引證咗我哋講，即係阿 CY 啊，我哋嘅特首講話，喺呢啲叫教學自主辦學團體嘅專業自主，等佢哋自己去諗啦。好啦，而家你間學校呢，直資學校喎。1年9900蚊喎，你要俾錢揀佢哋嘅噃，但係校長又唔聽你哋講喎，你哋係消費者，你可以嚴格嚟講，係咪？你哋唔想學生有，咁你校長又唔想話一人一票咁表態，咁即係想點呢？咁又繼續咁好似強推，嗱呢個咪就係你政府，即係令到我哋啲家長即係好不滿嘅地方啦。嗱咁蕭太，咁嗱我想理解嗱，你頭先亦都講咗一點咧，我想再喺呢度即係呼籲大家嗱，蕭太，我估你都係因為公民廣場有咁多人絕食，有咁多人一齊出嚟。頭先你講話好多知名度嘅人都企出嚟，跟住你覺得以為事態真係好嚴重啊！呢班人點解會咁嘅呢？係嘛？呢班你意見領袖都係咁啦，咁我哋家長呢，就俾到啲彈藥你哋，你夠膽去質問個保良局啦，係咪咁啊？嗱，其實咧就有少少唔同嘅。我絕對唔係人反我反嗰種人嚟嘅。我咧係去理解清楚成件事，點解你哋要反？咁我就用咗好多個鐘頭去睇嗰個國民教育嘅指引。180頁。哇，不得了！我睇完就驚不得了。係咯，咁即係無論點都好咧，都係基於有一群人有呢個咁樣嘅氣勢同氣氛，令到你呢個打開機嘅阿媽咪打下機。都唔好啦，睇下呢本指引先，係咪咁啊？情感評核、行為評核，仲要教師要評核。如果教師要評核嘅時候，係咪即係佢教得唔好，佢就有問題呢？即係話啲學生唔識得感動，唔識得落淚，咁個教師就有問題呢？咁啊，蕭太，而家你哋有進一步嗱，而家你哋有30個家長聯署啦，撤回國民教育科啦，咁跟住進一步，而家校長又唔多點理你啦，咁你哋點呢？諗住？嗱，我哋咧就咁嘅，我哋今日咧就收集咗，即係短短唔夠1個鐘頭啦，就收集咗300個簽名。300嚟嘅，犀利啊！係啦，咁其實都係一個真係好犀利嘅數字啦。咁喺收集簽名嘅期間呢，係非常之令人感動嘅。即係好多家長本來係要返工啊，仔女搭校車嘅，係專登坐車過嚟，握住我隻手拍我膊頭，即係我係忍唔住係喊咗出嚟嘅。因為原來我哋係並唔孤單嘅。我喺度係好強烈去呼籲圓玄小學嘅家長，唔好因為擔心小朋友被 label，唔好擔心又因為派位嘅問題。如果你驚學校嘅聲譽受損，係令到派位唔好嘅話，你而強行俾一啲唔好嘅教育佢，其實邊樣重要啲呢？仲有一樣嘢，同埋你擔心譬如你而家唔夠膽出聲，到事後落實咗嘅時候，你去後悔同埋怨係無補於事嘅。而家我哋一班饅頭企咗出嚟啦，我哋只係需要你哋嘅支持，需要你哋嘅鼓勵。我哋唔會去強行要人哋去企喺我哋嗰邊。我哋喺一個自由民主嘅社會，我哋係又可以完全係多元智能嘅，可以去容納唔同嘅信念嘅。我哋有唔同嘅信念，我哋唔等於係敵對，我哋係朋友嚟嘅。我哋係用個好和平理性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訴求。如果當大部分人係認為 OK 嘅，咪高咯，係嘛？但係我哋係少數嘅，咁我哋只有自己唯有自己諗自己嘅出路，係咪先？但係當中咧，我哋要去爭取，我哋要去表達。咁同埋今日有件事都幾有少少唔開心嘅。咁就即係有好多即係好感動嘅人，即係行埋嚟啦，即係好多市民即係話同我哋講大聲，唔係你哋嘅事嚟㗎，有我哋喺度啊，香港人嘅事嚟㗎，係為咗我哋好多代嘅着想嘅呢件事，即係行埋嚟都要簽名咯嚇。咁但係有件事咧就係因為其實成件事咧家教會咧係6個人就話。即
席喺8月24號同校長嘅會議，咁咧就話6個人就話係對課程係表示支持嘅，咁但係課程係得大綱嘅啫，咁短短幾個詞語咧，我就唔知點樣去了解個課程可以表示支持啦。咁咁即係其實係好明顯，就係家教會咧係站咗喺校長嗰個立場、校方嘅立場。咁佢哋路過嘅時候咧，擰轉面咧就用啲好唔係咁好嘅眼神去望住我哋啦，個口就我睇到就係睇到係不知所謂4個字咯。咁搞屎棍咁啦，咁上下啦，不知所謂啊，用眼神秒你嗰啲咁樣啦，家長之間我都明㗎啦，係。我係一個我係唔會理人哋點樣講嘢嘅人嚟嘅，唔緊要。你嘅可能係你嘅反擊啦，或者你嘅不滿啦，係作為推動我哋更大嘅力量，我哋一定要堅持到底。講得好，蕭太。因為我哋一定要以身作則咧，去做一個好嘅父母去俾。我哋數碼電台，我哋10級自由風還你於民，全力支持你哋，蕭太，好冇？有啲咩進一步嘅消息喺度發放，同我哋講，好冇？好冇？好，努力啊，蕭太啊！我哋咧我哋盡量都可能會揾下校長對下話啦。呢個校長就叫張志雄啊。好啦，聽日試下揾下佢。好，森哥嗱，自從我哋喺呢度呼籲啲家長咧留意佢哋啲子弟女兒等等咧，啲學校喺國民教育有冇啲咩嘅即係洗腦嘢或者係啲總言之小動作好，大動作好啦。咁自從嘅浸信會呂明才小學有動作啦，咁而家呢個頭先剛蕭太咧嘅仔女嘅學校就係屯門其中一間直資學校添，香港道教聯合會圓玄小學保良局嘅，冇錯啦。咁頭先亦都喺早前，我亦都喺我哋嗰間中文大學校友聯會嘅陳震夏中學啦，所以中小學都分別喺呢啲問題呢，咁有家長打個電話嚟，所以我哋繼續呼籲呢個平台呢，其實好有用嘅，冇錯啊。咁所以呢，我哋希望呢，透過呢個平台，大家嚟去表達。如果你發覺你知道你讀過嘅學校，或者你嘅仔女讀緊嘅學校有呢一方面嘅國民教育嘅所有嘅有關你擔心嘅資料呢，打電話上嚟。好啦，喂，我哋繼續聽眾嘅電話。陳生你好。喂，陳生到你啦。喂，晚安啦，兩位。係晚安，點啊？冇啊，就係想講翻你正話啱啱開嘅 topic 咧，就係呢個暴民，大陸嘅暴民啦，即係嗰啲愛國分子啦。係啊。咁其實咧，我有打算咧，就係10月1號、2號咧，就同埋個出世冇幾耐嘅 BB 咧上大陸玩嘅。係咁啊！但係而家咧睇見個情形咁樣咧，都有少少擔心。有意係嘛？係啦，究竟翻唔翻去好咧？其實一睇翻國內嗰個示威嗰個，我哋嗰個資訊咧，就係好多其實唔係話因為嗰個反日情緒嘅，其實係我哋感覺上咧其實係對於政府嘅不滿啊，發泄啊，好多嘢。因為冇一個好正常嘅發泄渠道嘅，平時佢哋積埋。你有冇見到其中有新聞啊？森哥陳生有一段新聞呢，一個90後嘅一個公安定係武警，佢係唔知守住其中一個政府大樓，俾人圍毆啊！跟住有一個守住日本百貨公司，係咁上下西武啊，係啦。咁跟住有個又係90後嘅少女，狂叫就即係唔好打佢啦，係嘛？點知越叫啲人係越打，哇！咁即係嗰個少女又係歇斯底里，終於都差唔多即係暈咗咁滯啦，嗌到。咁你諗下，你聽到呢啲新聞，哇！你唔覺得即係好可悲嘛？去咗邊啊？覺得自己咁樣係咯。咁所以陳生，你繼續啊。係，其實我有一點可以即係分享下嘅。咁因為國內嗰啲民眾咧，其實對於日本，即係其實講真啦，而家嘅地球咧，基本上係地球村嚟㗎啦。即係冇話咩種族啊、歧視啊咁樣咁嘅問題。其實你大陸嗰啲網民去睇蒼井空嗰陣時，翻牆都去睇啦，係咪？咁你話
本車嘅，你諗下大陸幾多部日本車喺度？係咪？等我一陣。喂，你係陳生，湊緊細路。其實咧咁樣，我即係我睇到嘅情況就係佢哋係一個情緒嘅宣泄嚟嘅。即係我其實如果要大陸政府去平息呢件事咧，其實一個方法好簡單嘅。係點啊？即係亦都唔需要催淚彈，亦都唔需要水炮，亦都唔需要坦克車。喂，擺幾個招聘站喺度，當兵入伍，嗰啲人即刻閃晒，我相信即刻閃晒。招聘啲自告奮勇嗰啲去打日本仔。好打嗱咁啊！係啦，即係企喺最前頭嗰啲，嗱好似周星馳嗰啲戲咁啦嚇。咁好打入嚟邊個最愛國嘅，企前一步咁樣，啲人啊喺度等。周星馳嗰套國產007最經典就係就嚟臨槍斃嗰下，趙志燕就搞掂啦，大佬啊！係啦，真係我哋睇到呢啲事件咧，有個反思喺度嘅，因為我哋個遊行文化咧，其實香港人咧係世界嘅驕傲嚟嘅。係冇錯。咁其實我哋都唔想，即係作為市民咧，我哋都唔想示威遊行表達訴求嘅同時咧，夾雜住一啲衝擊或者係煽動非理性。喂，陳生，咁你決定帶個 BB 去邊度未啊？其實我諗住出翻廣州嘅，不過就而家就 hold 住咗，即係台北啦，都係啊，都係中國地方啫，咪係咯。OK。如果大陸政府就肯擺幾個招聘站喺50幾個城市咧，我相信好快平息到噶啦。好啦，多謝陳生你呢個意見。OK， 喂，我哋而家接嚟咧，城大師生反國教科大聯盟發言人李澤文啊，李澤文你好，李澤文你好，你好，哇，好彩你唔係姓江啲，係咯，唔犀利啊你個名啊，點啊阿澤文？係冇啊，喂嚟緊我哋咧就即係嚟緊禮拜3會有個大型嘅集會，咁就希望係要組織一啲嘅學生啦，同埋老師同埋市民咧就嚟城大嗰度一齊去反呢個國教科，咁就做一個接棒咁樣。係相當好，相當好。成個安排係點㗎？成個安排其實就咁嘅，咁因為咧，其實我哋點解會喺城大搞咧？咁第一就係因為其實繼上禮拜百萬大道有一個罷課啦，咁我哋希望將即係反國教嘅聲音繼續帶去即係唔同嘅院校。咁城大係第一站，咁啊點解揀城大？因為其實城大個背景都幾紅㗎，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即係我哋之前有一個嘅係啦，佢係我哋嘅前校董啦，咁同埋其實我哋有一個嘅出版社咧，其實都有出一啲嘅洗腦教材咁樣嘅，咁就希望即係話俾佢聽，就係雖然梁振英係我哋前主席，但係其實我哋即係呢度係你嘅主場，但係亦都冇人撐你咯。即係我哋學生亦都係即係組織起嚟咧去反對呢一個國教科。我相信亦都有部分呢一個，我唔排除咧有啲老師啊或者教職員咧就受過阿梁振英嘅恩惠。因為咁你要演繹呢個因為係咩因為啦？咁所以咧就覺得話非出嚟不可啦，咁都唔出奇嚇。咁但係喂李澤文啊，你哋亦都跟住落嚟，頭先我哋都訪問咗阿謝永齡啦，即係呢個老師嗰邊啦，都會有個即係絕食嘅接力。接力絕食嘅行動啦，學生嗰方面嘅參與多唔多啊？其實咧絕食嗰個行動咧，我哋就仍然都係籌備中。咁我哋都需要睇一睇咧，即係我哋919當日嗰個嘅反應係點樣樣。咁若果真係有好多朋友即係願意去參加絕食，我哋都會有個名單啦。咁希望即係可以組織到呢一個咁嘅絕食啦。咁我相信呢個絕食行動雖然即係阿老師都講就係話，其實最長都可能只係48小時嘅。咁但係即係做。其實係希望透過我哋呢一個即係老師學生呢一個絕食嘅行動，去感召更加多市民，就即係話俾大家聽，就係佔領行動雖然結束，但係即係遍地開花反國教嘅聲音係帶到嚟大學呢一度。冇錯，呢個係好緊要嘅李澤文，所以我哋係相當支持。都喺運動初時呢，我哋就係見到學民思潮嗰班中學生呢。我某程度上面真係希望大學生能夠盡快加入。咁而家由即係學聯帶起，中大跟住城大、港大等等一呼百應呢，我覺得我哋即係社會上呢，其實你哋係一個即係社會運動嘅希望嚟嘅。咁所以希望你哋真係唔好停下。
我哋都希望即係當日咧，我哋都有一個重要嘅，就希望傳媒朋友啦同埋市民都會嚟支持我哋。就我哋會仿效港大呢一個太古橋咧，就會喺城大嘅即係我哋一啲公共嘅地方咧，就會寫上16隻字嘅，就係、思想自由、學術自主、寸步不讓、抗爭到底。咁啊，即係幾時會查咗呢16隻字咧？就係、當呢一個嘅國民教育科係完全撤回，包括所有嘅課程指引撤回啦。咁我哋先至會剷走呢個。我想問下個正確位置喺邊度啊？喺邊度？其實我哋而家仲仍然傾緊，因為咧其實就學校咧嗰度咧就即係都幾麻煩。即係佢連我哋搞集會咧，佢都想搬我哋去啲室內嘅地方搞，就唔想我喺一啲即係容易聚人嗰啲地方咧。有冇話你塗鴉犯法啊咁之類啊？佢哋試過啦，其實我哋試過搞活動咧，學校真係 send 封嗰啲信話，如果你哋喺度搞嘅話，會咩干犯啲消防條例啊，又會有 penalty 咁。你知我哋啲學生其實即係如果即係面對住呢啲嘢，其實我哋冇 say 嘅。基本上呢一個係即係學校點做，我哋都冇得走。咁希望今次學校都可以即係酌情去處理啦，或者其實佢哋都有一定嘅。我俾個支持，即係俾個意見你啊，你就用法律觀點嚟講。我覺得嗱，法律觀點當然呢，即係如果佢用一啲真係法律嚟去 ban 你呢，你好難同佢一拗。不過李澤文，你哋係學生，大學呢裏邊冇大學生就不成大學。係咯。如果大學生想有一啲嘅表達，而呢一個呢亦都係一個和平嘅表達，我覺得你最緊要就係人要有足夠嘅人，亦都足夠嘅團結力。你哋喺度嘅時候，我唔相信佢夠膽清理場，兼且呢，你寫咗之後，如果佢查咗你啊，我諗佢驚過你啦。新聞啊，係啦，所以呢，我覺得李澤文不亢不卑。即係你哋覺得邊一個位置係最適合嘅，亦都當然唔好有危險啦，唔好阻街啦，唔好阻到啲同學出入啦，唔好有真係譬如防走火通道嘅危險等等。冇咗呢啲呢，我覺得大學嘅空間呢應該係自由俾你哋去用，就唔應該俾大學咁多所謂嘅喺度阿支阿佐，根本就想你哋唔搞啫嘛。該做嘅就去做。係啊，比如我哋其實有3個地方諗緊嘅，一個就喺室內，即係我哋嘅4樓嘅平台啦。咁啊，另外一個就係我哋正門嗰條嘅3M 橋啦。咁第3個咧就係每一日校長返學嘅時候咧，都會經過嗰條路入辦公室嘅。咁就仍然都諗緊啦，因為希望都即係集會期間，即係大家都會見證住呢16隻字刻喺我哋大學入邊咯。冇錯。咁我相信學校都唔應該去阻止我哋，因為我哋寫緊嘅正路應該係學校都係認同噶嘛。即係學術自主，如果冇咗嘅話，咁大學就一齊洗腦咯。冇錯。李澤文好嗱，9月19號呢，我哋都希望你喺我哋呢個即係10級自由風講你哋當日嗰個嘅即係發展，好嘛？喂，多謝你撐住啊！唔該晒，拜拜。下一集。我其實就即係一路聽到越嚟越多大學生嗰個對國民教育嗰個關注同加入呢，確實即係好安慰，因為呢個運動一定要深化，而深化呢，我相信大學生就有最好嘅資源、時間同埋理念呢，嚟去將呢件事繼續喺社會裏面發酵，再加上埋啲家長係嘛，佢啲乜乜關注組啊，大家啲關注出晒嚟。我希望咧，大家多元化地嚟去對呢一個即係獅敗狼呢隻狼咧，對於硬推國民教育咧，我哋一定要 say no。我好中意呢句口號㗎，係公民廣場，係就在你心中，就在你心中，時刻要警覺。自由咧係基於永恆嘅警覺，呢個係好重要嘅。好啦，繼續聽眾電話嘛。洪生你好。係，我係想講下南華早報嗰單嘢。好啊。不過講之前呢，講一講頭先國民教育呢，我都有啲嘢想講下。好啊。嗰個梁振英話唔可以話撤呢，嗰個問題我而家諗到啲嘢就係話，佢話唔可以撤，因為撤咗隻學校就係冇呢個自主權啦。但我覺得個問題會唔會係佢話唔撤嘅目的就係，如果佢唔撤，咁學校想去所謂嘅自主去舉辦嘅話，可以獲得捐款呢？可以攞到50幾萬係咪啊？
會唔會係呢個問題呢？會唔會同錢有關呢？我希望大家去問下呢個呢個政府。我第一個直覺就一定係啦。係咯，即係話係咪有筆錢喺度？如果呢筆錢仲喺咪度呢？如果唔喺度嘅話，咁即係話佢自主去辦嘅話，冇呢筆錢啦。佢冇呢筆錢啊嘛，咁推唔到咯。去辦啦。係咯。如果有嘅話，咁呢個就係好大嘅關鍵。呢個就好大嘅誘因。我希望記者去問下佢哋，即係如果自主舉辦有冇得獲得政府資助嗰50幾萬？好。同埋我想講下呢，如果國民教育如何驗證喺香港推行成功呢？我覺得嗰個方法就係話，如果將來我哋香港人嘅嗰啲上街去保釣係會打爛晒啲日本車啊！見到啲警車係日本車都會將佢反轉啊，咁樣掟爛晒嗰啲日本嘅食肆啊，咁就成功啦！當時就成功㗎啦，國民教育成功咗啦，成功咗啦喺香港。係咯。好啦，咁啊講翻南華早報嗰單嘢，我覺得呢，我覺得而家嗰啲報紙呢係真係自甘墮落，同流合污。因為點解呢？我記得前嗰排香港記者上街遊行，去聲討警權過大，侵犯呢個新聞自由。報紙係唔將佢擺喺頭條，係擺一啲芝麻綠豆嘅買一層樓幾多錢咁樣。嗰日我係好嬲嘅，因為點解咁大單嘢香港記者咁大批人上街遊行，你都唔將佢擺喺頭條呢？你根本就唔重視新聞自由，同埋我懷疑你已經係同呢個政府同流合污咗㗎啦。即係佢哋阿洪生好簡單嘅，即係呢個咁嘅反應呢，就係佢根本就係驚得罪當權者。呢啲新聞最好都係擺埋一邊好啦。呢啲咪你講得啱，係自取其辱。其實我覺得呢，如果大家唔將呢件事你報大佢嘅話呢，唔將佢首先我講一樣嘢就係話，你將佢擺成頭條，無論你影唔影響到佢，但係起碼你可以證明呢樣嘢，我哋香港人係非常重視嘅。呢個係一個好清楚嘅信息。就以明報啊，係好重視。就以明報嗰個記者劉進圖嘅理由就話：嗰日如果佢未落嚟呢，都係唔好講住咧。呢一個嘅觀點呢，好多人都唔贊同啊，包括我。同埋你作為記者，你報紙報咗出嚟啊，佢仲快放佢啦，大佬啊！呢度壓力嚟㗎嘛。同埋你香港唔將佢擺喺頭條呢，外國亦都唔會關注，亦都唔會引起其他英國啊、美國嗰啲國家嘅報紙去關注。同埋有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呢件事你唔將佢搞大嘅話，咁大陸嗰啲警察啊、公安呢，佢就會覺得原來係冇事嘅喎，做嘢完全冇嘢嘅喎。正如我哋嘅網民講。自己人嚟㗎，揼多幾嘢。我只係想講一樣嘢，就係香港人，如果你哋懂得邏輯思考嘅話，當一個政權覺得自己所做嘅嘢原來係冇後果嘅話，嗰班警察會做嘅就係話香港記者被自殺，呢個絕對唔係危言聳聽嘅説話。好，唔該晒你。多謝你，洪生，跟住到蕭生你好，喂，鄭家富，你好，有機會詳少講，有機會啊嚇。我希望講翻上次觀點先鄭家富就係話，其實如果真係有個團體咧，可以出嚟話我即係全部包冧晒，如果有興趣搞國民教育嗰啲小學、中學嘅同學嘅話咧，我諗真係希望大家即係諗深思熟慮，揾一個團體出嚟搞呢壇嘢，全部接收晒佢，係啦，冇錯，富哥，喂，我想講咧。另一點啊，因為你頭先7點鐘之後咧，有個副校長講話改卷一個好字啊嘛。係啊。嗱，其實咧，我想針對嗰 part 講嘅，因為我小弟咧就喺舊年開始咧已經開始兼任一啲高中生嘅一啲課程嘅，即係會有份教嘅咁樣。咁喺我哋教書嘅當中咧，其實佢哋就會有啲老師可能佢有機會可以再講啦嚇。我哋如果改佢哋份卷嘅話咧，其實我哋真係唔可以淨係就咁寫個好字落去喎。如果我哋淨係寫個好字落去咧，森哥可能會知啊。其實係會教統局咧係會要你再改過嘅。因為點解咧？因為點解其實個老師就係佢要去誘導嗰啲學生，你喺呢個觀點裏邊，尤其是啲論述文啊或者各方面嘅文章啊，佢哋係需要一個誘導，我哋點樣去帶領佢去講翻嗰一啲嘅觀點係正確與唔正確嘅。即係even你講任何一個觀點，唔好話正與反觀點啊。你講得好，個老師寫個好字或者唔好字落去呢，你係要解釋翻你個好字同唔好字點解，就唔會話無厘頭就咁寫個好字落去呢。
咁就解決晒成件事嘅。嚇，咁所以其實答翻頭先阿洪生講嗰樣嘢呢，其實唔係淨係中小學嗰50萬㗎。其實如果有機會嘅話呢，將來呢去到大學嘅層面呢 UGC 都係可以影響到大學嘅撥款㗎。即係所以其實唔係話淨係小學、中學呢條龍，大家好似覺得咦咁小事啊。將來我哋高等教學呢，亦都係會有一步步嚟㗎啦。冇錯啦，一定係會有個影響啊。而家都係咧，嗰啲咩訪問團。係啊，你諗清楚 UGC 嗰個其實佢可以做到控制到好多嘢嘅喺大學上面，絕對係。係啊，有機會再長談。好多謝你，蕭生。好，跟住盧太，你好，盧太。阿盧太你好，係你好，你好。請講。冇啊，我就想表達下呢，即係其實嗰個嘅通識教育啦，咁已經我覺得呢，就加咗落去做呢個主科嘅時候呢，香港嘅中學生佢哋已經要兼顧呢，就係4個主科嘅中英數同埋通識啦。咁再加就係話又可以選修3科嘅elective 或者係2科嘅選修科啦。即係4+2、4+3。4+2或者4+3。咁呢，一般呢，學校俾我哋嗰個指引呢，或者我哋出邊去聽嗰啲嘅talk 啦。咁佢哋都係講大學收生要求咧，都係2個輔修科就已經 OK 嘅啦。咁所以變咗咧，曾經有啲家長或者包括我自己在內咧，都係考慮過就係話可以俾個小朋友，如果佢讀唔嚟嘅，或者佢想其中2個選修科個成績可以攞得好啲嘅話咧，就可以 drop 咗其中1個選修科，就專攻2個選修科。好咁，但係最近呢，我就因為個小朋友佢要嚟緊出年就考呢一個新高中啊，咁呢，佢就亦都考慮過就係話要出外讀書，咁我就出邊聽一啲喺外國嚟香港搞嘅 talk，咁佢哋個要求呢，就係話嗰啲嘅大學，佢哋透過英國大學聯招呢，佢哋要求嗰個選修科呢，就係3個選修科嘅成績，但係香港所謂嗰啲嘅通識啊、中文啊、英文啊，呢啲佢哋就唔考慮㗎啦，因為英文佢哋有一個國際試。好，如果係咁嘅時候，個小朋友如果當日佢要求話要喺嗰3個選修科裏邊，佢去 drop 咗其中1個選修科，得返2個選修科嘅話呢，變咗呢一類嘅學校，英國外國嘅學校呢，佢哋嗰個要求就有3個選修科嘅成績，當然就仲有個 minimum level 啦。咁如果喺咁嘅情況底下呢，香港教育局或者係一般大學佢哋俾香港學生嗰個嘅入學要求就係你只係睇4+2就 OK 㗎啦。咁呢個準則呢，就令到好多香港嘅學生呢，佢哋如果又符合唔到香港嗰個大學要求嘅時候，想去外國升學呢，做唔到嘅。時間差唔多，劉太，多謝你呢個信息，好嘛？我哋聽日繼續傾。拜拜。